笑看詭異世界，看透人生百態，老友鬼鬼之詭異檔案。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就翻到嚟我哋呢個詭異檔案裏邊啦。咁啊，講真啦，大家都知道喺詭異檔案裏邊呢，我哋有幾位嘅嘉賓，而家呢就已經係轉型咗，佢已經唔係嘉賓啦，因為呢，佢已經成為我哋嘅嘉賓主持之一。咁好似而家呢一位嘅朋友呢，當然大家呢都對佢好熟悉噶啦。咁但係呢，好開心啦，佢將會呢就每一個月呢都會喺我哋詭異檔案裏面出現，而且呢，呢一位師傅呢仲有佢嘅環節。世界所發生嘅事無奇不有，尤其喺靈界上面嘅事，看似好似好明白咁，但係其實現實生活我哋有好多嘅誤解。就喺呢一個空間，簡信梅師傅同鬼姐爾安兩個一齊同大家分析拆解詭異直播。冇錯啦，我哋呢個環節呢，今日呢就係正正式式咁咧登錄咗喺我哋嘅詭異檔案裏邊嘅，就叫做詭異直播。咁詭異直播嘅嘉賓主持係邊位呢？噔噔噔噔，就係簡信梅師傅啦。師傅你好啊！你好啊，爾安你好，大家好。使唔使同大家拜個年先啊？你都好啊，雖然遲咗少少，但係都唔緊要嘅。係啊，當然要啦，咁新春頭啊嘛，祝各位就身體健康啦，萬事如意啦。係，咁啊多謝師傅啦。嗱，咁啊其實啱啱我都講啦，師傅你將會咧喺我哋呢一個生活日腳裏邊，其中咧即係有一個環節就係你，就係我哋嘅嘉賓主持啦。咁啊好開心。咁我相信大家咧好多國內嘅朋友啊，或者係馬來西亞嘅朋友都聽到呢個消息都會好開心。因為點解咧？當初同你傾嘅時候咧，都我知道你比較忙啦，咁但係你都好好。咁亦應承我哋話冇問題，我哋會喺節目度多啲解答一啲聽眾嘅問題啦，咁樣咁所以嗱，你走唔開噶啦，呢一個詭異直播呢，就係你嘅地方啦。係啦，嗱，咁啊今日呢，其實我哋詭異直播呢，就第一次啦，就真係真正有呢個環節嘅出現啦。咁有好多問題，其實我哋嘅聽眾呢都想問我哋嗱，但係呢，喺問問題之前呢，其實呢都想同大家講下呢。我相信大家近日呢，如果係喺一啲Facebook 裏邊啦，或者喺一啲中國內地嘅一啲嘅網站裏邊呢，都會熱烘烘有個話題，就係簡師傅呢。有啲好特別嘅聖物啦，我哋都可以叫做嗬，咁就哇好犀利喎！喂嗱，咁啊，但係我作為一個主持或者係一個即係聽眾咁嘅身份呢，我一睇完之後，我覺得師傅啊嗱，好多時呢，當然啦，每一位唔同嘅師傅都有佢即係耍家嘅地方啦，咁你亦都有啦。喂，但係好得意喎嗱，泰國呢，就大家都知道聖物就係佛牌 ，OK， 咁但係。我哋真係好少聽到話會係，譬如我哋中國一啲嘅法科啊，譬如好似你係茅山嘅派別啦，咁都會出一啲嘅符牌咁特別嘅，好特別喎，仲要好靚添。不如同我哋講解下呢啲而家呢排我哋講到熱烘烘嘅符牌係啲乜嘢嚟嘅咧？我哋不嬲，即係我哋首先要知道咧，就係我哋點解會有符呢樣嘢先啊？咁其實咧響道家裏邊咧，我哋叫符籙派。符籙派，符咧就係符咧就係即係一個竹花頭，咁即係做一個付款個符啦，即係符啦，就符咒個符啦。係啊，冇錯。籙咧就係一個又係一個竹花頭，但係咧就用個錄音個錄咁樣，呢叫符籙派。咁點解會有符籙派呢樣嘢咧？咁就係因為咧，我哋會見到，譬如好似而家正一派啊、龍門派佢哋咧，即係好多道教嘅派別咧，咁佢哋咧都會有一啲幫一啲善信咧去做一啲法事嘅嘢嘅，咁但係咧佢哋就會透過乜嘢咧？就透過你會見到佢哋咧就着得好靚啦，着得好有規矩，戴晒帽啊，同埋我哋嗰件衫咧叫做大羅天。大羅天
係啦，嗰件大羅天咧，咁佢着咗之後咧，咁就請神。咁好多時咧就請神咧就幫人哋去祈福啊做嘢啊，咁嗰啲我哋叫做拜懺科。哦 ，OK， 大懺科。係啦，咁你首先要知道，咦點解嗰啲導師會唔會又係可以用符啊？但係佢哋咧就唔用符嘅喎。咁因為點解咧？佢哋咧就係會用呢個大羅天去請大神去做嘢嘅。咁咧佢哋永遠呢個叫做佢哋就所以叫做拜懺科啦。咁但係咧響道教另外一邊咧，因為有一個叫符籙派，符籙派咧就係咩嘢嚟咧？就會用一啲符咒咧，就去做事嘅。OK。咁我哋有一班咧，就係譬如好似就係你頭先所講啦，六壬啦、茅山啦，咁呢啲門派嘅咧，就會去用一啲符咒。咁因為咧，我哋嗰啲符咒咧，就好似一個通訊錄咁樣嘅，我哋叫 memo 啦，係嘛？備忘錄。備忘錄咧，咁你備忘錄裏邊會有啲乜嘢咧？就係你嘅 title 啦，你想做乜嘢啦，跟住你自己個名啦，咁跟住又要吸個印啦咁樣。咁其實嗰條符裏邊咧就有晒呢度裏邊嘅嘢嘅。哦，哇咁犀利㗎！係啊，因為你唔好睇咁樣睇一條符裏邊咧，就有你係邊一家啦，請邊一個神啦，奉邊一個神嘅命啦，咁跟住你想做乜嘢啦，跟住有你自己嗰個職位啦，咁樣先去完成一條符。咁用一條符咁樣點樣用咧？咁我條符究竟點樣用咧？咁你就會見到好多時咧就會燒啦，燒咗去咁我嚟飲啦，因為嗰啲係嗰啲蛋嘅。嗰啲草啊，蛋嘅草籽嚟嘅，咁燒咗之後咧就可以食得嘅，就冇毒嘅。或者就係送俾人啦，咁啊送俾一啲話俾人聽，就你有咩我就送一條符俾你。咁嗰條符點解會送俾你之後可以發揮到個作用咧？咁原來嗰條符裏邊咧就有一張面簿，當你去行使嗰陣時咧，就係話奉乜嘢去做啲乜嘢咧，咁就會令到你自己本身，咁呢個人一定要有門派啦。就好似我哋咁樣，如果茅山我有門派嘅，咁就會有一啲神，咁就神又未必幫你做嘅，咁就我哋俗稱嘅天兵天將、地兵地將啦、雷兵雷將啦，咁就係有呢啲我哋所謂之叫做天兵天將，就幫我哋行使嗰條符啦。哇嗱，咁啊聽下簡師傅你所講咧，其實我當初都覺得咁得意嘅，即係你哋啲符牌裏邊可以有即係呢個功效啦。咁好啦，經你而家解釋咗，原來即係一道符唔係咁簡單，即係嗱我哋平常人睇唔識咧，就見到你寫咗符，即係畫咗符之後，就係好似畫符咁樣啦。咁原來裏邊嘅含義要即係有咁多個內容喺裏邊咧，先至可以行使到呢個符咒嘅喎。當然啦，係一定啦。咁如果你話我哋而家怎去買本符書裏邊啊，可能超過1-2千條符都有啲。但係你一定要知道，第一佢裏邊嘅來意啦，邊個神係主張乜嘢啦。呢個係好緊要，最重要就係你本身嗰個人係咪有一個成全嘅神壇啊？最重要啦。如果因為我哋道家嘅法家咧，冇成全，唔可以去開宗立派嘅。原來係咁樣嘅。係啦，所以如果你話嗰啲咁啊，即係我成日都去批評一啲認為佢唔好嗰啲，就係嗰啲叫做阿村姑係嘛，嗰啲神婆啦。係好，而家好興噶，你知唔知啊？即係而家唔係揾師傅，係反而揾一啲即係呢類嘅神婆去，即係有啲作法啦，或者有啲驅鬼啊咁樣噶喎。即係而家個趨勢。其實就我唔係話批評佢哋係有冇料，其實就係話佢哋根本都冇成全。其實佢哋將個觀音擺喺樹腳咁樣拜下佢，跟住又話自己有神啊，有能力㗎，瞓醒覺又話得道，其實就冇呢啲嘢嘅。咁亦都奉勸大家咧，就係其實如果佢係一個冇正宗嘅流派流落嚟，係冇呢個成全，咁根本就冇可能係會行到宗教上嘅嘢嘅。咁佢哋只可以去行乜嘢咧？而佢哋去行咧就係行鬼啦。行鬼咁樣啊！哇，咁啊都冇錯啦，係啦，咁即係話佢哋咧就真真正正行陰嗰邊啦，陰神啦。明白。所謂陰神咧，我哋就叫兇神惡煞。你話兇神惡煞有冇力量咧？當然都有嘅。冇錯啦，係啦，兇神惡煞有冇力量？係有力量。咁但係呢個力量需唔需要還咧？咁呢樣就另作別論啦，真係可能真係嘅。係啊，真嘅，因為咧，我哋有神壇嘅，神壇一個正道咧，咁佢就係符籙
一啲宗教嘅人士點樣繼續去傳承佢哋嗰個精神。冇錯，啱啊。咁但係如果講到神婆啲就冇啦。咁其實你成日去真係去透支完之後，你估佢揾邊個找數咧？咁啊，梗係揾翻個神婆找數啦。咁其實好多嘢神婆有可能會找數，求嗰個人有可能去找數。咁就係因為佢未必可以令到你做到啲咩，可能佢叫你去求做啲乜嘢嗰陣時咧，就會有麻煩。咁其實要認真，要真係知道符咒啊，或者係一個正宗流派咧，一定要知道佢嘅定傳先。嗱，呢樣好緊要。啱嘅。好啦，咁我哋講翻條符先啦。咁嗰條符，咁成立咗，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呢條符。喂，譬如人哋病嘅啊，咁符裏面咧有病嘅嘢啦，譬如你求財咁有求財嘅嘢啦。有啲係姻緣和合咁嘅嘢，去求姻緣和合嘅嘢咯。咁驅邪咁啊，求驅邪嘅嘢。咁裏邊所有嘅所有佢嘅來意啊、用意都唔同嘅。係，冇錯。好啦，咁點解我會後尾咧會用到呢啲符擺落嗰啲符牌裏邊？係咯，因為咧響國內裏邊咧就曾經做過2-3次，我好似提過做過2-3次咧，因為嗰個粉絲會。哦，係啊，做過粉絲會，但係後尾咧就因為嗰個最終問題。因為我哋國內始終都係最怕咧，就係會有一個最重嘅場面出現。係啊，咁我哋亦都唔可以做得太明顯，所以咧就基本上咧後尾咧就，因為我哋最初咧就係差唔多就幾百條符送出去俾佢哋，就令到佢哋安心又好，或者係有能量又好，令到佢哋可以滿足到佢哋嗰個要求嘅，我哋就係送好多嘅。咁但係因為後尾咧就呢啲粉絲會係唔可以做啦，因為有一次咧，我哋要搞成差唔多成50-60位咁啊，差唔多成600-700人係冇可能要做，因為已經係即係開始發生有問題啦，唔做得啦，唔做得咁，但係啲人咧就話師傅我唔做得，咁你俾符我點樣記？但係有啲咧就住得好遠嘅，係啊，真係噶，非常遠。咁你點救咧？咁好多人咧都會話俾我聽，喂，師傅，我真係需要你幫忙嘅。咁但係你咁遠，你點叫俾你咧？係咪啊？點搞咧？搞唔到噶嘛。有啲就真係好小事嘅，有啲唔係好大件事，但係佢真係想你幫忙，咁你又點樣做咧？因為神壇就係響廣州或者響香港，咁但係如果你下佢要求到你72變都變唔到，因為太多本身係太多善信啦。係，因為咁多嘅善信，咁我根本都做唔到我希望想做嘅嘢。個效果啦，係啦，冇錯啦。咁跟住就諗到一樣嘢，就係不如我哋可以做一啲符牌嘅首飾咁樣咯。因為嗱好多，我諗大家都知道，有啲人咧就會將啲符咧就放上去賣嘅，咁即係符咧就其實就祖師嘅能量，咁我就唔會賣啲符嘅。咁但係我當係一個首飾咁樣去用翻嗰個製作費嚟攞翻嗰個費用。咁而去製造一個首飾，不如將條符去擺落去。咁啊，令到你又可以容易保存，因為嗰啲紙咧，如果擺落去你嗰個銀包裏邊，你攞得幾攞又好，話你見到好多有啲人咧攞個紅封包出嚟，裏邊有條符咧，就已經嗰個紅封包咧就袋到咧就爛咗噶啦。哦，好多時都係咁，咁啊不如我哋不如俾個飾物佢，咁因為有好多飾物咧都可以有空間咧可以用而家好多科技啦嚇，咁即係嗰啲嗰啲技術咧就可以刻條符落去，咁跟住再經我哋去念咒落去，咁即係睇下會唔會同樣係發生，即係有咁大嘅能量嘅嘢去俾佢哋啦。冇錯。咁最初咧就係其實咧係想幫翻一啲較遠嘅地方嘅一啲善信，係咁希望佢哋咧就如果買咁，因為我哋國內都好普遍就係淘寶呢樣嘢啊嘛。係啊，冇錯。係啦，咁淘寶咁，我如果見到淘寶去買，咁我哋咪寄俾佢，咁我哋咪寄俾，因為我哋嘅價錢又唔係太貴嘅，即係普通人係可以負擔起。即係
因為有啲人即係有啲門牌買條褲可能都幾百蚊，但係我哋連埋首飾、連埋製作、連埋性都係嗰300-400蚊，咁即係會令到人哋會覺得係可以接受呢個價錢咯。哦，咁啊講真啦，其實價錢呢樣嘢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如果真係呢個符牌可以話無價嘅，咁當然啦，你自己都要即係攞翻個本啦，係咪先？你個首飾你都要即係你要本噶嘛。咁但係咧即係好多我善信佢哋咧就會一個問題就係，我都留意近日裏面所講，佢哋就話符牌當然就好靚啦，而且唔止符牌嘅，仲有好多嘅，譬如有手鏈啊、手鐲啊咁樣。咁佢哋咧有啲咧就好得意嘅，即係我都好深入去睇睇先。同你傾呢個話題就係話，甚至乎之前你都送咗幾個符牌俾我哋嘅網友啦。哇，有啲網友咧即係 feedback 翻嚟俾我咧就話，哇，阿鬼姐Yvonne啊，我收到阿師傅個牌之後咧，我一戴上咗去，真係有啲感覺唔同。即係正如你啱啱所講啦，嗱，以往就係用一啲嘅紙咧去即係寫符噶嘛，咁啊袋喺個銀包。咁而家咧佢哋就已經係即係可以戴上身着個飾物啦，再加埋最緊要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嗰個力量方面係一定要帶嗰個人去感受噶嘛，即係我講冇用嘅，咁要佢哋講先至啱噶嘛。咁我就問佢哋啦，我又好奇，我話你覺得戴咗有啲咩特別啊？咁樣，喂，係咪真係咁神奇？佢哋話唔係噶，嗱，我頭戴嗰一日咧，我個心跳咧加速。我話你會唔會有少少心理作用咧？咁有啲就話唔係啊，我第二日個心仲係翳住，但係咁，但係到第3日嘅時候咧，開始個人有少少唔同啊，即係佢哋又形容唔到，但係真係個感覺上係完全唔同嘅。咁一個就咁講啫，兩個就又係咁講就唔係夾埋噶啦。因為點解呢？大家都唔識啦。因為有一個就喺中國內地攞到呢個符牌，有一個呢就馬來西亞攞到嘅。咁佢都同我講，佢話真係好好啊，Yvonne。咁你話你不如同我多謝簡師傅啦。咁嗱，所以我就今次就點解要攞呢個話題出嚟？我要強調一樣嘢，我要同網友講就係，我哋唔係去宣傳呢樣嘢，我只係將呢一樣嘢話俾大家聽。原來有咗個咁樣嘢，有啲聽眾攞咗之後，佢真係有咁嘅反應翻嚟，都幾特別咁樣，所以我就想同大家傾下呢個話題，就係咁解嘅。嗱，佢哋就即係講到咁神奇啦，係咪先？即係我就冇接觸過，我就唔知。但係好啦，咁有網友咁講啦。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噶啦，即係證明個牌同即係佢個即係擁有嗰個人係已經係通咗啦，啱啱先？咁但係有啲真係可能未必即係所謂我哋叫低齡人士感覺唔到嘅。咁其實我哋點知道究竟呢個牌係咪真係對佢係 work 嘅咧？即係有嗰個作用喺度嘅咧？嗱，其實咧就牌咧，冇乜特別嘅，係佢有符，佢只不過有個能量喺度，能量係啦，冇錯啦。呢個能量咧都係要用你自己本身嘅意咧去激發呢個能量嘅。哦，咁樣，咁即係唔係單方面嘅？點解咧？因為嗱，喺個符牌裏邊咧係有一啲符，嗰啲符咧就有一啲能量啦吓。好啦，咁我哋咧就會俾一啲咒語去念嘅，咁點解要俾咒語去念呢？因為咧要發揮嗰條符咒嗰個能量。係，咁呢條符咒咧，亦都係經過我哋神壇去做一個符機啦。係啊，做咗個符機咧，就出咗一啲咒文出嚟。咁啲咒文咧就話你可以俾啲善信去念，當佢一念之後咧，咁就會有一啲能量咧會俾佢哋嘅。咁點解佢哋會咁樣咧？就係因為嗰條符咧本身係有一個能量嘅。係，咁當佢一大落去咧，如果佢本身個能量同呢個大家呢個能量係唔 match 嘅，一定係唔 match 噶啦，一定噶啦，係啦。好啦，咁啊帶咗落去咧，咁佢就會覺得個人咧有啲唔係淨係呢一兩個講，我超過而家我喺我留言裏邊超過100-200個留言咧係話俾我聽，哇，師傅，我帶咗我暈咗3日啊！哇，咁犀利！我都唔知道，係啊，我仲帶唔帶好啊？我話你繼續帶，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嘅能量咧，佢呢個符咧係一個正能量，係佢就係因為你個負能量唔係幾好，佢就係將你嘅負能量咧，或者你喺身裏邊咧，就係俗語食所謂嘅陰氣，咁就將佢咧一路咁樣驅走佢。咁亦都好多人會嗱，如果你今日聽完我哋講嘅咧，我諗好多人就會俾翻 feedback，係啊，哇，初大家暈咗幾日，係啊，暈到我話嚇，咁跟住之後咧，越帶越好，越帶好，跟住之後咧。嗰個 feedback 咧就好好嘅，咁好上好嗱。其實佢哋咧就話有啲咧就好似頭先你問啦，究竟我點知佢有冇發揮佢嘅力量？究竟係有冇？其實咧係要人係要同嗰個即係
好似一個我哋好似 Internet 咁，大家用搭通咗佢，大家係互相溝通咧，都要去搭通佢。當然啦，其實係一個人嘅一個誠意嚟嘅。如果呢條符去咧，咁如果你係感覺到佢嘅咧，咁你應該係覺得佢有能量嘅話咧，咁你當你一帶上你就要念咒。念完咒之後咧，佢就會產生一啲能量俾佢感覺到嘅。如果你成日去抗拒佢話嘅咧，咁其實帶咗落去咧，你話佢嗰個效果係咪真係去翻到100%咧？我亦都唔夠膽話俾你聽，佢一定去到100%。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同你嘅能量咧係未必去 match 到，因為有啲人係唔過電嘅。係啱啊，冇錯。可唔可以咁講？可以咁講啊，直情係即係佢冇嗰個感應啊嘛，即係啲人就話即係有啲人撞鬼撞到嘅，佢吞到咪撞到咯，佢吞唔到咪撞唔到咯，係咪先？即係同一樣嘅解釋。符咒一樣啊，符咒其實佢個能量咧係幫緊你嘅。如果你成日好似落咗道閘咁樣啦，佢未必係幫你去行。同埋最緊要就係個誠意問題，即係你睇醫生，你都係信個醫生，你都要食藥。冇錯，即係所以我都有時答翻啲網友都講嘅，我話其實你最重要一樣嘢，你帶嘅時候你自己信唔信先？嗱，如果你已經閂咗道門嘅話，我都唔相信嘅。講真，你帶乜嘢落去都冇用啦。但係你相信而有一個尊重嘅呢，嗱，我自己個人觀感啦。咁我相信呢，你應該就會可能就真係好似佢哋所講啦，會溝通到啦。咁同埋我都認同阿師傅啱啱所講一樣嘢，佢哋帶嘅時候頭嗰幾日咪話即係好心跳啊又成。咁你就話可能就係佢個負能量喺個身度，而呢一個牌呢個符牌係正能量噶嘛。咁當然正能量去慢慢將佢個身體嘅負能量 adjust 翻嘅時候，調節翻嘅時候，咁咪會有反應咯，自然有個反應出嚟啦。如果你講得好啱，其實符牌裏邊咧，我哋有好多個種類。其實我就唔係即係我哋今日節目亦都唔係話一定係賣廣告，只不過係但係準備人哋去認識，其實認識符咒啦，同埋神啦，係嘅個分別。因為點解咧？我哋除咗係有符咒之外咧，咁其實就係有一啲咧係我哋嘅神壇嗰個準提佛母，因為我哋係供奉準提佛母。準提佛母係一個係法母嚟，係我哋嘅法母嚟嘅。咁即係話嗰啲法咧係即係我哋擺佢標注佢係我哋神壇嘅法母。咁如果你唔喐符，我哋會俾一個準提佛母，即係我哋神壇直頭係我哋神壇個樣，用嗰個樣嚟挑嘅。咁挑咗咁就俾一個準提咒你去念。但係我話俾你聽，如果一個人你好似如果佢係譬如係佢冇乜工作能力嘅，咁你帶啲招財俾佢又有咩用咧？冇用啊嘛。咁啊係啊。咁我哋係啊。咁如果你打算係我要送俾老人家平安，又老人或者係佢嘅心唔好，佢心情唔好，成日都或者佢有啲精神問題嘅，咁我哋都會勸喻佢啫。喂，咁你可以帶個準提佛母，因為準提佛母呢啲咧仲係神咧。點解我哋要有分上下？因為有好多人都聽過咩叫上茅山下茅山，咁即係因為上茅山就叫歸道。歸道嘅意思咧，即係話要修心、修性咯。咁如果你練呢個準提佛母嘅，咁即係話好多時已經係你可以令到呢個人係歸咗心，個心會即係會定落嚟。咁一個人定落嚟，你所做嘅嘢永遠係正確噶嘛？啱啊，冇錯，啱呢樣嘢。啱唔啱啊？因為人咧最怕就係亂啊嘛。係啦，亂就所以咧就其實符牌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嘢啦，譬如好似太歲啦，太歲就係你咁咩叫太歲咧？咁其實就係其實我覺得最好就係太歲。太歲點解個太歲咧？因為我一係道家咧就永遠都係講五行嘅。係啊，冇錯。我哋而家全部都係受緊五行嘅規管啊嘛，譬如我話你係屬金，你屬金，點解你會有年殺、月殺、時殺咁樣，或者係今年又話犯咩殺？就係因為好可能今年嗰個年殺係對你沖嘅，咁呢個咪就係需要太歲對年殺。咁我成日都覺得冇殺咧就係為旺嘅。哦。冇殺就係為旺，咁即係話你個人冇病，你咪精神咯。係啊，冇錯，啱啊，呢個係正常啦，即係常理係咁樣去講噶嘛，呢樣嘢啱。係啦，冇錯啦。咁即係話，如果佢哋想知道自己個符牌係咪有咁嘅能量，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同佢去做一個互相嘅交感，其實係做到嘅。係，當你
知道佢會俾啲能量你咪繼續去行咯。咁有好多嘢咧，冥冥中就好多主宰嘅。咁啊係啊，你就會睇到，咦？點解會突然間會發生啲咁嘅事？人哋有事我冇事，哇！咁點解會咁犀利㗎？好多已經係我。如果我要俾你睇我100幾200個留言，我諗你睇2-3日都未睇。我都見啦，因為即係直情講翻就係上次嗰5位嘅幸運兒啦，真係好幸運咧，佢哋真係抽到。咁有唔同嘅地方，有國內啊，有馬來西亞嗰邊啦。咁佢哋都即係收到個牌嘅時候，真係好開心。尤其是有1-2位係特別，即係嗰個反應係熱烈啲，因為點解咧？佢有個感應啊，正如啱啱開頭都講，哇！又頭嗰日有心跳啊，第2日又話即係個人滾晒咁樣，跟住咧就開始覺得個人完全好似鬆晒咁樣啊！即係佢講解釋俾我聽嘅時候，咁啊2個都係咁樣講，咁我就覺得啊幾神奇喎！嗱，但係有一樣嘢調翻轉咧，佢哋都會問啦。嗱，我啱啱師傅就講啦，你都要同佢溝通啊，要念個符啦，即係嗰個符咒啦，咒語係個咒語啦。嗱，以前咧大家都知道，譬如帶佛牌啦，譬如我哋都帶一啲泰國嘅佛牌，大家都知道，久唔久咧就應該要攞翻去一啲廟度即係加持啦。好啦，嗱咁啊，即係等於我哋現實講啊，你叉嚿電用晒啲電都要去叉啦，係咪先？咁佢個 power 就冇晒，咁你就要去叉電，即係等於泰國佛牌就要去加持啦。咁但係好啦，阿師傅你呢啲嘅符牌咧，帶到咁上下嘅時候，需唔需要有啲咩要做？譬如需唔需要話俾翻阿師傅你幫佢加持啊？或者佢嗰個能量上會唔會即係慢慢會？即係會用晒噶嘛，係咪先？就算你話佢幫我哋清身體個負能量，咁佢咪即係吸收咗佢個負能量咯？咁變咗個牌係咪會個能量上面會減低咗？需要做一啲嘢咧？咁樣佢哋都會有呢個問題問。咁其實又會唔會需要咁樣做啊？師傅唔需要噶，因為點解咧？我頭先講完。因為咧，我哋寄個符牌送咗俾一啲粉絲啦，我哋寄咗俾佢之後咧，咁其實喺個盒裏邊咧就有一張紙，張紙咧就會有一啲規條俾佢啦，就話俾佢聽，喂，你帶住個符牌咧，你唔可以做呢樣，你唔可以做呢咁樣，即係每一個門口，即係每一個法壇咧都有每一個規矩嘅，好似我哋嗰個規矩咧就係唔可以食白殼啦，唔可以食鯉魚啦，冇錯。嗱，鯉魚同白殼我哋都唔得嘅，咁我哋已經話俾佢聽啦。咁有啲人就話：死啦，我都唔知佢呢條係鯉魚，咁我食咗會點樣咧？好多都會咁樣問，就係鑑於有咁嘅問題咧，因為你又寄翻嚟，我又寄翻去，有時又寄失咗，又成，哎呀，真係其實就搞到好，我哋都覺得好問題。係咁跟住咧，就真係同祖師爺攞咗一個指令。咁呢個指令就話俾佢聽，如果你哋係犯咗啲禁忌嘅，譬如就係你帶住個符牌，係唔准行房嘅。因為對個符牌不尊重。好啦，咁之後佢就死啦，咁好多個都話俾我聽，哎呀，唔記得咗咁啊。好，咁 OK，咁我攞咗個咒語，咁跟住咧就已經喺嗰度話俾佢聽，如果你係真係違反咗規矩咧，其實你就可以念翻7次嘅咒語，念翻7次嘅咒語咧就冇事噶啦。同埋所謂嘅加持，因為嗰個咒語咧已經係由法壇嘅祖師已經係俾咗你哋大家噶啦，因為你已經擁有嘅物件已經係俾咗你。依家就係你念咒嘅能力係大過我哋再去搞你個牌先。明白。呢啲叫做規矩。佢俾咗規矩出嚟咧，其實就係佢做就好過我做添，因為佢俾咗你，都係叫你做啫嘛。冇錯，啱啊，啱啊，係咪啊？對，啱啦。所以咧就係好多咧就係，其實佢又攞翻唔係師傅你做好啲，我話唔係，你信我啦。點解咧？因為任何嘢都要有規有矩，係冇錯。唔係話我個能量大，我去做咗之後咧就會有好大嘅反應。其實唔係，你誠心去做翻，我去念翻個咒。咁其實佢個發揮嘅能力係比我去做緊大，因為已經係俾你擁有咗啦。明白。咁神壇都好得意嘅，我哋咧就好講規矩嘅，咩都係講規矩啦。呢個就係規矩啦。一定啦。
係冇錯啦。哇，係嗱，即係大家我哋都解答咗好多嘅網友嘅疑難啦，所以今集呢，其實呢，即係大家如果你擁有阿師傅個符牌嘅話呢，即係可能有啲嘢唔知嘅，咁但係又唔知點樣問師傅呢。嗱，我哋今日其實都解答咗一啲疑難上嘅問題啦。咁一陣間呢，轉頭我哋翻嚟呢，其實Yvonne都想問下啦。嗱，師傅啱啱都講啦，除咗符牌之外，其實佢都仲有好多嘢，同埋呢，就啱啱都講過有太歲牌啊咁樣啦，甚至乎有啲和合啊、人緣啊、財運嘅。不如咁，我哋 take a break 休息下先，翻轉頭呢，等我問下師傅，究竟唔同嘅牌或者唔同嘅符牌裏邊呢，究竟即係針對啲唔同嘅咩嘅問題？有啲人甚至乎就會話：喂，其實我又想要財，我又想人緣好，我又要保護自己嘅，即係人啊會比較即係想多啲嘢噶嘛。咁究竟係咪要帶5、6個牌呢？咁樣好，轉頭翻嚟我就問一問阿簡師傅。師傅，我哋休息一陣間先啦。OK， 好。Hello， 我係艾威，記住聽Yvonne嘅生活日腳，你就唔會踢晒腳。更多節目。世界所發生嘅事無奇不有，尤其喺靈界上面嘅事，看似好似好明白咁，但係其實現實生活我哋有好多嘅誤解。就喺呢一個空間，簡信梅師傅同鬼姐Yvonne兩個一齊同大家分析拆解詭異直播。好啦，我哋聽完個 break 之後呢，繼續翻嚟我哋嘅節目內容啦。嗱，咁啊，同阿師傅傾咗咁多關於符牌嘅嘢，咁大家都知道啦，師傅呢都好多時有好多嘅個案想同大家分析噶嘛。冇錯啦，以下落嚟呢一個環節就係簡師傅同Yvonne一齊分析個案。我哋聽下個 jingle 先啦。詭異百解。咁啊，每一次呢，其實喺我哋個詭異直播呢，以後都會加插一個環節添啦，就係我哋會即係緊貼我哋生活上嘅事件，就好似今次咁啦，我哋就攞咗一單嘅報道出嚟咧傾下嘅。嗱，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如果國內嘅朋友可能會更加清楚。就前一排咧，就喺中國內地咧有一單嘅事件發生咗，就話說係咩咧？嗱，等下Yvonne簡單咁講下先啦，師傅。咁啊，話說咧喺中國某個地方啦，咁就有一位嘅女士咧，咁可能佢就即係去揾一啲即係喺靈異界方面嘅朋友，即係我哋所謂叫做一啲嘅神婆啊咁樣咧，咁佢哋咧就叫呢一位嘅信眾咧就話，因為佢個身體上面有好多個陰氣啊，即係發現咁啊，可能有啲靈體嘅嘢啦搞佢啦，咁所以咧就係要將佢身上面嘅陰氣係驅除。咁點樣驅除法呢？嗱，呢樣嘢我睇咗個報道，我自己就覺得好得意。佢就係要佢瞓喺即係浸喺個木桶裏面，然後呢個木桶裏面當然有水啦，就係用啲火去蒸呢一個嘅木桶，即係好似我哋煮餸咁啊，烚嘢咁樣。但係嗰個人嚟嘅，咁就咁樣呢，就話說可以呢，將呢一位嘅朋友嘅陰氣驅走啦。咁好啦，咁當然就係頂唔順啦，係咪先？即係咁樣蒸法。好啦，嗱，我哋就唔係講佢蒸嘅過程。咁啊，師傅咧，我就想同佢傾下咧，究竟其實我哋而家咧相信即係好多時咧，中國內地嘅朋友咧，佢哋都好信奉鬼神嘅嘢而家。咁尤其是近呢2年啦，師傅即係好多嘅唔同嘅派別嘅人士出咗嚟，又話幫啲朋友驅鬼啊、清屋啊等等。好啦，嗱，喺呢件事件上面，師傅你睇到幾多個問題所在咧？問題就睇咗好多啦，但係就個心痛啊！點解呢？即係點解呢？因為我哋國家呢，就對神佛嗰啲呢，就宗教呢，佢真係當然係俾你去推行啦。咁但係即係一啲無名無姓嘅一啲咁嘅派別出咗嚟呢，即係所謂神婆呢，佢哋都會係即係都會
係想辦法咧，都係去禁佢哋。咁即係希望咧，就一啲即係冇知識啊、冇常識啊，或者係對呢個喺呢個我哋叫做宗教上啦，或者係法科上咧係貧乏嗰啲人咧，就唔好再俾啲人去欺騙。咁我成日喺我個傳，即係我自己本身嗰啲網上傳媒嗰啲啊，即係或者手機嗰啲傳媒嗰啲咧，我成日都去表達就係話，即係叫佢哋唔好去信佢哋。點解咧？因為佢哋係即係可能你仲讀得書多過佢嘅。一個可能一個大學生咧，仲走去問一個神婆，嗰個神婆連字都唔識嘅，咁你可以信佢。咁一個冇宗教背景，亦都係乜嘢都冇，自己揾個可能喺樹腳度擺個觀音，咁你又話佢又話本身係一個得道嘅人，咁即係我覺得係咪真係知識貧乏得咁緊要咧？好啦，好似所謂咩錯唔錯處，如果一個人有陰氣，喺個陰氣可以藏咗喺度。佢可以蒸翻啲陰氣出嚟嘅，呢啲真係即係聽落去都真係聽落去真係，你覺得好，即係如果你講俾人聽，你覺得好好笑。咁但係當呢件事真係搞出人命嗰陣時，你會覺得係點樣？我哋自己身為係一個法家人，而睇到即係一啲咁愚昧嘅即係咁愚昧嘅善信，竟然可能俾人可以咁樣蒸熟咗佢喺度嗌救命。我記得響個報章度報道咧，佢嗌救命，跟住嗰啲法師仲話俾嗰啲事主屋企人聽，唔緊要嘅，而家係隻鬼喺度嗌緊救命。係。即係真係搞笑啊！出人命出嚟。其實有時咧，嗱，即係呢個報道咧，其實當初我睇到嘅時候，我都係見到阿師傅 po 咗出嚟啦。咁阿師傅就 comment 咗一句，即係話：哇！而家即係啲人點解會咁樣嘅咧？咁即係睇到呢個報道，其實講真，第一個反應都會係：哇！而家呢個世界呢個世代仲有咁蠢嘅人嘅咩？咁樣咁原來其實係當然啦，都會有，因為可能佢嗰個教育水平比較低咧，可能好多嘢都唔知啦。咁而且咧，其實有啲問題嘅師傅，我覺得咧嗱。就假設即係咁講啦，我哋作為一個傳媒啦，即係我哋都係一個雖然係網台或者有其他嘅一啲嘅傳媒啊咁樣，其實有時咧喺譬如一啲靈異節目上面咧，都會話好渲染一啲叫做即係而家我聽好多節目都講神婆啊。嗱，當然師傅咧佢有本身自己嘅派別，即係好似你咁，你都有自己嘅派別，有個出處啊嘛，係咪？我講過係一定要有個成傳啊嘛。冇錯啦，咁但係好多時咧就一啲嘅節目啦。即係斗膽啊，疑溫都咁講啦。即係我當然唔會講乜嘢節目啦，即係好多都會就係話喂，而家有啲人咧就自己啊可以即係自己自修去學道，咁就可以幫人驅鬼，甚至乎你啱啱所講啦，而家咪好興嘅神婆啊咁樣，即係師傅通常都係男性嘅嘛，以前而家就調轉啦，當埋神婆呢一樣嘢。咁其實唔係淨係講中國內地嘅，其實講緊香港咧。都係嘅。嗱，好啦，咁啊講到呢一樣嘢，其實師傅啊，如果我真係唔識呢樣嘢，對呢方面真係好貧乏嘅資料，我聽咗傳媒所講，哇，原來有啲人可以即係天生或者後天之後突然間某啲嘅關係而開竅咗，可以有法力嘅。喂，其實呢一樣嘢，其實我覺得真係幾危險㗎。如果我聽咗佢就去揾呢啲人。講真啦，對自己嚟講，嗱，好似啱啱呢單咁咧，就話蒸自己啦，蒸熟係爭啲，即係搞出人命啦。喂，其實講真，所有帶嚟嘅後果其實都好嚴重㗎喎，會唔會影響到我哋身邊嘅人嘅咧？就係好嚴重，好似呢個個案咁樣，就嚴重到已經係死人啦。係咯。咁但係喺身邊咁多自己嘅家人都應該勸阻佢，唔應該仲要點樣去慫恿啊，或者係觀察，呢啲根本都冇可能會俾佢咁樣做。係咯。所以咧，就我響即係我夠膽響即係響呢啲咁嘅大氣電波，我都話俾即係所有識我又好，唔識又好，係善信又好，或者係好用心去求道嘅人都好。咁你如果你要衡量呢位所謂師傅、所謂法師或者所謂巫師、所謂神婆都好，佢一定要必須嗱，好正確咁講，佢必須係有一個宗教上嘅傳承嘅。點解我會咁講呢？係因為呢神蹟呢係一定要喺個宗教上邊先會有佢哋嗰個神出現嘅。神呢係由宗教去封嘅。係。
係唔會無端端瞓醒覺，突然間話我自己突然間有個神通咁啊，叫咗變咗神。其實人咧係好多人咧都有佢自己本身嘅能量嘅。係。咁你所謂嘅能量，可能佢個腦咧可能做到好多嘢啊，或者佢個腦咧可以睇通好多嘢，可以透視好多嘢。唔係表示呢個就係有神蹟，呢個係人嘅能量嚟嘅啫。你自己本身嘅能力嘅。好多人可以做到嘅，譬如所謂嘅特異功能咁，佢唔會，佢話所謂特異功能係佢自己本身係有呢個咁嘅能力，唔係表示有神蹟。唔好成日用神蹟我嚟掩蓋咗你呢啲所謂你本身嘅能力。任何人都有呢啲能力嘅，只不過係呢，佢越嚟越長大，越嚟越長大，佢就變咗失去咗呢啲咁嘅能力。其實喺細路仔期間，好多人都可以，譬如見到鬼啊。或者係佢眯埋眼已經可以揾翻啲嘢啊，咁呢啲已經科學已經係證明啲細路仔原來真係可以做到啲嘢啦。咁但係呢，佢哋隨著佢年齡過咗之後呢，呢啲嘢就已經係冇晒㗎啦。咁佢哋唔可以攞呢一樣嘅能力，譬如話睇到鬼就變咗自己係一個法師。根本所謂神呢，所有嘅神都係由宗教去封嘅。明白。咁即係話你冇宗教背景，咪真係冇神嘅扶持，亦都冇神嘅 back up 你咯。係明白。必須嘅。咁所以嗰啲所謂我拜觀音，我咪有神咯。我唔係你拜就有神嘅。如果唔係個個都有啦，係咪先？係啦，冇錯啦。而家好似我哋上一代嘅家庭咁樣。每一個屋企差唔多唔係拜觀音就拜關帝啦。係啊，好多。咁唔通佢哋咁樣又話自己係叫做我信奉呢個觀音？我信奉觀音唔係一個宗教嚟嘅。係，冇錯。宗教咧係一定係佢有一個派別，而佢哋有一個承傳嘅。係。咁所以我哋好強調喺呢個大氣電波話俾人聽，唔好再信佢哋。我斗膽喺呢度同佢講，佢哋根本就係完全係冇能力嘅人嚟。但係佢永遠每一樣咧，佢都喺度嚇人。佢一見到你話你唔舒服咧，係啊，因為你有鬼跟住你嘅。鬼係唔會跟住人嘅，強調鬼係唔會跟住人嘅。鬼點會跟住人啫？而家你地鐵你逼一逼佢都唔知去咗邊度啦，係冇可能。成日都用呢個伎倆就係嚇人，話人哋有鬼。但係當佢一話俾你聽，你後邊有隻鬼嗰陣時，咁你會覺得呢個人當日或者佢以後佢嘅生活點樣過呢？或淨係話你有隻鬼喺後邊，呢啲就係缺德嘅，所謂缺德嘅人，而嚇咗人之後呢，要得到自己嘅利益，呢啲直頭係棍騙。係，即係有少少欺騙成分，唔係少少，係直情欺騙成分啦，係咪先？係啦，唔係少少啦，係一定係一個欺騙成分。一係就話你有個細路仔跟住你喎，喺度投石問路就，哎呀，我未結婚，我點會有個細路仔跟住我啫？我冇落個細路，係你問下你阿媽啦，可能你阿媽有嘅咁。即係跟住話我媽又話冇啊，你阿嫲有嘅咁樣。呢樣嘢真係啦，即係喺度即係博大霧咁樣，即係詐詐諦諦。伎倆根本我淨係喺現在我都聽過無數多次，好多人都喺度問我嗰個師傅又話我媽嗰個師傅話我乜？唉，如果佢係想救你嘅。佢救咗你，亦都唔需要話俾你聽，你後邊有鬼啦。冇錯，我就絕對認同簡師傅啱啱所句啦。如果你真係有，而佢係有咁嘅法力，咁即係話佢應該去做，即係幫人哋手做嘢啦。咁唔需要講咁多。咁就同你做咗，使乜講咁多啫？係咪先即做啦？咁仲要話解釋埋，哇！你係咪點樣啊？又問一輪啦，咁咪即係試緊你咯。所以呢，有時即係我哋即係聽節目啊，或者即係聽人哋一啲嘅個案呢，我哋都要應該咧聽咗之後，然後再去分析，咁就變咗呢，就唔會咁容易呢，俾而家呢個世代嘅一啲嘅所謂嘅騙子呢去欺騙啊！講真啦，你諗下，成個人可以入到個水裏面煲嘅，你自己諗都諗到，都會熟噶嘛，大佬啊！點解會自己走入去試噶咁樣，即係咪真係嚴重到咁呢？其實我覺得啲人啲思想而家係真係即係好離譜。其實又唔係話佢貧乏嘅，反而有啲人呢，可能喺學識上面好高嘅，但係佢又好信呢啲嘢嘅。咁
冇得解釋啊，因為好多嘢㗎啦，即係周邊嘅環境啊，傳媒嘅報道啊，朋友啊所講嘅嘢，即係一啲唔正確嘅嘢啊，聽埋咁啊去做咯，所以就會產生咗好多呢啲咁嘅騙徒啊出嚟啦，係咪先？啱唔啱啊，師傅？其實我諗就係喺現代呢個世代嗰個資訊咁泛濫咧，其實就已經係避免咗好多呢啲仲係打住呢個神火旗號嘅。但係即係我哋國內都仲有好多就係一啲唔係好開明嘅人啦，譬如係即係農村啊嗰啲地方咧，都仲係我諗都仲係有呢啲人，都係信奉呢啲人。所以你話國家係咪成日都要去禁止一啲宗教宣傳啊，或者係講鬼神嘅嘢？我覺得係應該。我覺得真係應該，因為點解咧？佢哋真係我哋睇到有時咧，唔好淨係講呢個，因為話呢個細路仔係佢嚟到又唔知係為乜，跟住仲可以斬咗佢幾件咁，即係呢啲我哋睇到落去關個細路仔咩嘢事啫？係咪先？咁但係佢哋都可以話呢個細路仔唔知係乜嘢而令到你唔好嘅，咁佢可以去殺咗個細路仔，咁都得嘅。即係總之就一句講晒咧，科技好又死，科技唔好，即係喺嗰個資訊唔發達又係大件事。咁啊，即係真係有利有弊啦。即係變咗好多時有啲嘢其實都係嗰句嘅。我哋做節目都係講嗰句，就係最緊要自己用自己個思想去諗啊！即係唔好人哋一講完你就去信，即係你要自己去街過，即係話係咩咁樣嘅咩？喂，大佬你都估到。啲嘢擺落去都會煮熟啦，何況你係一個人啦，活生生嘅人，你都係有血有肉嘅。咁話俾人煲住咁樣，你諗下，根本就冇乜可能真係可以我自己會去嘗試做呢一樣嘢咯。所以即係大家最緊要就係話要即係正確啲去個思想啊。咁我覺得就比較安全啲，因為好多嘢幫唔到你噶嘛，人哋最緊要都係你自己，冇人攞支槍指住你嘅啫，係你自願入去嗰個煲，即係嗰個木桶裏邊俾人煲，係咪先？咁都啱嘅啦，所以。我哋咧以後咧就同阿簡師傅咧喺節目裏邊咧都盡量咧即係攞一啲嘅個案出嚟啦，同大家分析啦。咁當然啦，用一個理性嘅角度。咁可能有啲朋友就話：哇，你同阿簡師傅唔係做靈異節目嘅咩？咁樣嗱，我都重申一句啦，其實簡師傅都係咁講嘅。我哋用一啲靈異嘅角度，當然可以去睇，但係亦都用一啲理性嘅角度去分析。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唔係話淨係齋做一個靈異節目咁簡單，我哋嘅責任都好重大嘅。正如啱啱之前都講啦。傳媒所講嘅嘢，其實好多人都係相信嘅。咁當然有部分自己有思考嘅人咧會諗啦。咁尤其是你知道而家即係傳媒都好多時都會嘩眾取寵噶嘛。咁所以咧，大家係我哋嘅責任都係唔係話做超人，但係咧我哋希望咧即係同大家好似老友記咁樣啦，係分析嘅。咁所以呢一個環節咧，以後咧簡師傅咧都會出現同我哋分析一啲唔同嘅個案。喂，其實師傅啊，嗱我仲有一啲嘅個案喺手，但係咧限於即係時間嘅關係啦，咁我哋一陣間咧再要落去咧介紹一下關於符牌方面嘅嘢啦。咁所以我哋就留待下一次，我哋會繼續咧就同大家講下一啲特別嘅個案。咁啊，今日咧講咗咁多先，我哋 take 個 break 休息陣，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同阿師傅咧講下符牌方面嘅資料嘅，好嘛？師傅，好嘅，好，轉頭翻嚟啊！ Hello， 我係導演張國明。怡安嘅生活日腳，點擊收視節節上升。一個走，一個追。好啦，咁我哋咧 take 個 break 之後咧，繼續翻嚟咧就同阿簡信回師傅傾偈啦。嗱，啱啱阿師傅咧就解答咗好多關於即係佢嘅符牌嘅問題啦。其實咧仲有好多個問題咧都要問嘅，咁所以我今日咧我哋就絕對咧係個話題上面咧就係講解下究竟阿師傅嘅符牌有啲咩嘅資料同大家帶嚟嘅。嗱，師傅啊，嗱啱啱咧你就介紹咗啦，原來即係寫符以前就用紙，而家咧即係慢慢演變，你就覺得啊咁樣嘅情況。用一啲嘅飾物咧，其實大家即係又方便啦，戴起上嚟又靚啦，咁樣又有嗰個功效啦。喂，有一樣嘢我都好想問下嘅。嗱，我就收到個牌之後啦，譬如好似啲網友收到，咁啊有一個網友都好得意嘅，佢就收到你嗰個太歲牌，咁佢就同我講，佢話：喂，我就冇犯太歲喎，今年反而我個女犯咗太歲，但係我又戴咗幾日，咁我個牌應唔應該俾我個女戴呢？有冇問題呢？因為我戴咗啦嘛，咁變咗係即係好似我係佢個主人啦，或者即係我同佢溝通咗，咁但係我女其實佢需要多啲㗎喎，咁如果我轉俾佢戴有冇問題呢？
其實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嘅，點解呢？其實呢，就係普通嘅一條符咒，如果我俾咗你之後呢，你將佢貼咗喺屋企，我嚟頂一煞。係。當你一掹咗出嚟嘅話呢，嗰條符就已經冇用啦。哦。咁即係話，好小心啊！呢樣嘢好小心。即係話，如果嗰個牌我帶過，曾經帶過幾次啦，我想再轉帶，即係轉交俾我個女，但係就唔係咁好噶咯。如果咁講，不單止唔係咁好，係仲會出現問題嘅。吓？嗱，點解咧？嗱，因為符牌咧係幫人哋頂煞嘅，大多數都係幫人哋頂煞嘅。嗯。咁譬如一啲太歲牌咁樣咧，就幫你頂煞嘅。好啦，咁佢頂咗煞之後咧，其實嗰符牌係聚積一啲你嘅煞氣喺度嘅。咁你因為一路做一路喺呢度帶咧，咁佢因為有個功能咧，就係保護緊你嘅。但係當你怎樣俾人哋帶咧，會出現咗人哋將你攬咗你嘅煞。哎呀，咁啊真係好彩你講啫，即係嗰條符咧，其實就係因為你一交俾人咧，就已經係破咗之後咧，好大機會咧，你撞嘅煞咧就會轉移咗俾第二個，所以係好危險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問題咧，亦都好多人好關注去問過我嘅。咁亦都係啦，就係話就係已經係問過晒祖師爺去攞咗個令咧，就係。你念翻7次咒，你先好俾人。哦 ，OK。你要即係念咗7次嘅咒啦。呢個咒，因為你逢係念咧，佢有一個願望嘅，就話我唔帶啦，我將會俾邊個你去繼續去帶呢個牌，可以保佑佢乜。咁你念咗7次之後咧，嗰個牌就會有一啲能量嘅嘢咧，就將之前嗰啲嘢咧就撥咗去，就可以俾咗第二個。哇！好彩啱啱問你啫，真係要問嘅。點解咧？就係我就解釋啦。譬如有一啲符係送咗俾你咧，即係嗰啲紙嗰啲符，有好多人咧貼完呢度就再貼嗰度，貼完嗰度係唔得嘅。因為咧佢每一條符就貼上去咧都有咒嘅。咁當你一貼咗落去嗰陣時咧，一貼咗落去咧，嗰條咒就喺嗰度做緊嘢嘅。梗係啦。如果你一拎咗出嚟咧，咁。嗰條咒嗰個能量咧，就即刻好似破壞咗咁樣就冇㗎。正如你話齋，即係所有嘢都有規矩噶嘛。即係我而家做緊喺呢個 area A area 做緊嘢，你突然間掟咗 area B 嘅，咁我都要一段時間適應啦，係咪先？咁即係符咒都係一樣啦。即係哇，你帶完之後，即係你身體嘅負能量吸收咗，咁跟住你話俾第二個，咁你嘅負能量仲喺嗰個牌度噶嘛，係咪先？咁人哋帶嗰個頂得順就話啫，頂唔順就真係有反效果。係啊，所以你幫佢哋問得好嘅。如果佢哋如果你真係要咁樣做咧，佢念翻7次嘅咒，將佢你話我呢個符可以退咗啲煞去，咁另外俾人哋去帶係冇問題嘅。好啦，呢個係一個問題啦。另外一個問題啦，嗱，即係人咧就當然啦，越多嘢就越好啦，想擁有多啲嘢。咁唔可以話人哋貪心嘅呢樣嘢，不過即係想多啲好啲。咁嗱，我知道啦，師傅嘅牌咧有一啲叫太歲牌啦，或者係和合嘅同埋人緣啦、招財啊，或者係即係保護自己嘅一啲嘅牌啦咁樣。喂，我想擁有晒咁多嘅嘢，咁又係咪真係要帶好多個牌？哇，好麻煩喎，師傅，我咪要帶5、6個牌咯。其實喺符裏邊咧，我哋已經係做咗一啲不同款式嗰啲，咁就唔會話4個咁啊戴晒落頸嘅，因為淨係你首飾啊同埋頸鏈啊都已經係超過幾十款嘅。咁你可以第一就可以輪流戴嘅。點解要有咒語俾你哋咧？就係當你除低咗嗰個飾物，當你戴翻嗰陣時咧，你就練習。OK， 明白啦。咁就已經可以運用翻嗰個符咒嗰個能量噶啦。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因為即係自己製造，咁我自己本身都有即係起碼都十幾廿個。咁每當我要我帶邊個，我咪拿起個咪練咒去做咯。即係念嘅就當然即係唔同嘅嘢啦，即係譬如財嘅嘢。冇錯啦，因為好似和合咁樣，我未講話保佑我同丈夫又好啊，咩又好啊，咩好啊，或者我哋準時結婚啊，乜永遠好啊咁樣。咁如果你係身體保佑我身體長期都咁好啊咁樣，即係頂住啲煞啦，或者有病啊，希望我啲病遠離我啊咁。即係其實係每一條符你所講嘅嘢都唔同嘅。
明白。咁所以咧就係、因為符裏邊嗰個頭先講咗啦，嗰、個來意我哋叫來意。咁嗰個令咧就係俾你哋去話俾佢知，我保佑我啲乜嘢嘅，所以咪就係你需要去話俾佢聽，你保佑你乜嘢。明白，我解釋得好清楚啊，師傅。嗱，另外啦，嗱，通常咧我哋即係帶得符牌嘅都係大人啦，咁有啲即係父母就希望自己啲小朋友健健康康啊，快高長大噶嘛，咁好多時都會即係去即係稟下神啊，話保佑我個仔快高長大啊呢啲咁啦。好啦，嗱，符牌呢一樣嘢其實小朋友係咪可以 BB 已經開始戴，或者其實啲即係嗰啲年紀上面係都會有啲分別啊，咁樣先可以戴。有分別㗎啊！你真係同啲粉絲問晒。係啊係啊，因為點解咧？人咧係有靈魂嘅，每一個人都有嘅。係，如果你個靈係弱，好似細路仔咁樣咧，原來咧佢哋係唔可以帶一啲太過強大能量嗰啲嘅，譬如係咩咧？五雷符牌啦，嗱，佢哋聽到個名都勁啊！五雷符牌喎，五雷符牌咧，五雷咧其實係講呢個五行裏邊所震動出嚟嗰啲氣嚟嘅，好，因為呢個可以打到靈體，即係都魂都散埋嘅。咁所以咧，咁當每一個人都有一個靈㗎嘛。如果細路仔咧，佢個五臟六腑嗰個氣未聚咧，你俾個五雷符牌大咧，係會令到個細路仔成日好似好暈咁樣，同埋好唔舒服咁樣，勾勾鬥鬥咁樣嘅。OK， 真係會咁樣嘅。咁跟住我哋就已經係研究過咧，所以細路仔有細路仔唔同嘅花字牌。咁咩叫花字牌咧？咁譬如28屬嘅花字牌啊，斥令嘅花字牌啊，一啲正身嘅花字牌。當佢哋譬如啲細路仔咧，我最唔講得大話就係細路仔。係。當你細路仔成日喊，又話8日咯，又話哇咁喊得好勁。係啊。我哋話唔緊要，你買個花字牌啦。一跟住又擺咗個枕頭底俾啊！佢話真係冇喊咯，咁犀利嘅。幾得意喎！係啊，好多呢啲咁嘅 feedback 俾我哋知道啲能量都好，即係我哋自己雖然係我哋一個係行法者咁，但係我哋都要知道嗰個能量係出唔出到去嘅。我哋都好 concern 呢樣嘢嘅。咁啊係啊，真係噶，即係你當然啦，你即係請咗個牌翻去嘅時候，都希望請嗰個人可以得到佢嗰個即係想要嘅嘢啦，係咪先？嗰個成效方面啦，咁所以都係好重要呢樣嘢。即係當然，即係錢係一樣嘢，但係嗰個心亦都係好緊要。所以我之前都講啦，如果你自己唔相信嘅咧，咁就算啦，係咪先？但係最緊要你想擁有呢樣嘢嘅時候，你話我想請個牌翻嚟，第一樣嘢，我覺得你個心裏邊要諗一樣嘢，你就要尊重同埋係相信咯。係即係呢樣嘢先至係最重要。如果唔係，我送俾你或者你自己用好高嘅價錢買翻嚟，都係冇用，因為你都唔相信，係咪先？咁啊，不如唔好浪費咗佢啦，係咪先？係啊，即係好似講翻頭先細路仔呃唔到人噶嘛，因為1-2個月大嘅都點會呃到人？但係咧就真係嗰個效果係非常顯著咯，亦都令到個細路仔就唔會即係太過鬧鬥啊咁樣。咁我哋其實係我哋臨床係試過好多次係用唔同嘅嘢去做，咁但係試咗之後咧，我哋知道已經邊個出發點係最好嘅。即係幾神奇喎嚇！我覺得即係呢樣嘢都幾特別啊，因為細路仔冇得呃噶嘛。嗱，你話大人就話心理作用啦，係咪點樣都好啦？點講？但係小朋友係即係呃唔到啦。如果你話佢成日都喊嘅，喂，突然間你擺咗喺個枕頭底，哎呀靜咗唔喊喎，咁佢真係幾得意咯。我都覺得係啊，因為嗱第一細路仔嗰個感應係好強，好強嘅。因為細路仔咧佢唔係好靠眼去睇到嘅嘢，咁佢全部都係用腦感應去嘢。咁如果細路仔感應到安全咧，佢就唔會喊。但係如果喺細路仔佢成日感應到側邊嘅能量唔好啊，譬如係陰氣重啊，或者有啲即係嗰啲好多陰氣就圍住佢哋嘅。咁當佢一感應到咧，咁佢就即刻會喊噶啦。譬如我又好似講翻我去澳洲嗰個案例。好啊。咁我咁啊一家人咧就嗰個老爺咧，咁就瞓下覺，就好似俾一啲兇神惡煞去追佢，跟住佢自己冚頭就冚咗埋去嗰啲窗個角度咁啊！成即係所有嗰啲
即係啲床單全部都血啦。哎呀，好啦，咁佢個大仔都40幾歲，即係好似而家嘅寨卡病毒咁樣，寨卡病毒咁樣。係，一染咗之後咧，佢係成身肌肉冇晒力，淨係可以瞓喺度。哦。跟住佢太太咧就突然間嘅眼側邊嗰度有個腺瘤，咁就話腺癌。哇！都好後生，即係都係30零歲。咁跟住佢最重要就係呢樣啦，就係佢個仔。佢個仔咧就得大約係3歲零4歲。咁但係每一日，佢冇3歲零4歲，大約係應該係手抱嘅，大約係2歲零3歲。就每一日咧就。每一日瞓到夜晚嘅2點鐘係必定喊，喊足2至4個，喊足2個幾鐘頭。哇，好慘啫！就係啦，喊得好緊要。當你抱咗佢之後咧，佢就指住個門口，即係好似見到嘢咁啦。冇錯啦，即係呢個就係佢哋嘅特別性，因為佢哋嗰個靈感太強。咁佢就下下都見到佢，咁即係跟住佢屋企人咧就知道一定係。有一啲靈體向呢度，如果唔係點會成家都會咁樣？係咯，哇，個個都咁，真係大件事。係啦，咁我哋都俾個邀請咁啊，去到澳洲嗰邊幫佢去處理呢個 case 啦。咁好得意啊！細路仔真係5亞人，咁我去到就當然係住響佢嗰度啦，幫佢清場淨土咁啊，幫佢做啲嘢。咁自從我去同佢做之後，個細路仔就未喊過啦。咁人哋嗰個即係嗰個老爺，即係個事主個爸爸啦嚇，即係都差唔多70零歲咁。佢話真係好奇怪，咁先我細路呃唔到人，咁就去到之後做完個細路咧，係從來都未再喊過，亦都未指住個門口。咁呢啲咪就係唔需要係我哋係咪去認證個靈體係咪已經離開屋，亦都唔需要啲大人係咪睇到係咪走咗㗎，係咪走咗？個細路已經話俾你聽，冇咯，佢都見唔到啦，係咯，佢都冇喊過，即係見唔到啦。最低限度佢唔會指住個門口喊啦，係咪先？冇錯啦，即係由嗰一日開始，其實我喺佢嗰度住咗係因為我又要同佢清場淨土，又要再去招翻個祖先，因為佢哋成個宗咧就搬咗去嗰邊，咁佢要睇住啲仔女同埋成家人都唔好，咁我要同佢招翻個祖先喺嗰邊供奉，咁所以咧喺嗰邊咧同佢招魂咁樣去做咯。咁但係想成個過程講呢幾日，我真係未聽過佢個細路仔再喊過啦，咁即係都幾奇怪咯，就係哇呢啲個案啊。係啦，我哋自己親身感受到嗰個個案就係呢啲，就係我哋自己知道咩叫能量。嗱，師傅個案咧，我知道好多啦。咁但係問題都仲有，因為點解咧？嗱，一路講嘅時候，一路我就會諗，咦，可能有啲聽眾都會有啲咁嘅問題。嗱，另外有個問題就係，啱啱都聽到你講啦，啲牌，譬如好似你啱啱講嘅5雷牌，聽個名都知勁啦，係咪先？哇，嗰陣氣真係聽個名就已經。但係嗱，我哋平常人帶個牌就梗係冇乜問題啦，係咪先？但係有冇嗱？當然啦，牌就任何人都可以帶嘅，但係即係物極有啲嘢必反，可能有啲嘢人哋係受唔到嘅。咁會唔會有一啲人帶咗呢啲牌會出現啲問題？例如可能我哋一路都唔知自己本身可能有啲負能量，或者有啲靈體更新，我唔知噶嘛。突然間我帶咗個牌之後，會即係發現到一樣咁嘅嘢出嚟嘅。其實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呢？咁當然啦，發現到就梗係好啦，因為可以根治啊嘛，係咪先？即係病都會係啦，你可能去驗身先發現，原來有問題，可能我胃部係咪先？咁靈體上面嗰啲，譬如負能量嘅嘢，喂，我唔知原來一路都有嘢跟住我，我帶咗個牌會發現咗咁嘅嘢，會唔會曾經試過有啲咁嘅 case 出現呢？會，你真係問得好好，你好似身同感受咁有呢啲咁嘅個案咁樣。其實好多呢咁嘅個案，因為佢自己本身唔係好知，但係佢就好驚，夜晚亦都好驚，係咪自己有咗問題呢？呢個就係我哋好最初好去關注，就係話有一啲，哎呀喺北京或者去到好遠嘅地方，佢又話俾我知，我又唔知點樣去幫到佢。係啦。咁你叫我繼續俾佢，咁冇用，我哋唔會去買一條符俾佢。同埋佢都唔識用啦，係咪先？冇錯啦，係啦。如果俾一條符你，又容易爛，又唔係咁容易俾你用。好啦，就係因為有咁嘅問題，所以我哋先出呢條符，係俾佢哋去
逼咗佢哋跟住自己去帶咗上去咧。有一啲真係一帶上去咧，真係有啲咧個能量係有問題，有啲咧就真係成個人心好驚，好驚，驚到咧係帶唔到，帶唔到不特止，仲係即刻嘔啊，即刻出現咗好多問題。咁呢啲咧，即刻佢自己會聯絡我嘅喎，好得意嘅喎，佢會聯絡我，即係佢會驚啊嘛，係咪先？即係哇，帶咗個牌咁嘅，會唔會有反效果？其實原來唔係，原來自己本身係身有問題嘅。係啦，冇錯啦。咁我哋就會，我哋真係會提議佢，喂，你真係需要過嚟，我哋同你去做一個淨身，因為我哋都係免費嘅，因為我哋由開始出道到現在，我哋幫人哋驅邪啊、治病咧，全部都免費嘅。咁我唔緊要，你過嚟啦，我哋幫你做，遠你都要嚟啦，因為你個問題會出現咗。點解咧？因為咧，逢係靈體，你唔去搞佢咧，可能嗰個對抗性係冇嘅，佢慢慢響你嘅身體好似一個慢性疾病咁樣咧，去吸收你嘅能量嘅啫。冇錯。但係當你對佢有衝擊咧，佢即刻會俾一啲反應你，令到你個人會好有問題。當呢個問題出現咗，最多就係咩咧？哇！佢話一帶完之後嗰晚咧，直頭連個鬼樣都見埋出嚟啦。哇！咁驚？見唔到嘅。係啊，因為佢哋多數喺夢中都見到佢哋㗎。哦，真係好驚，我聽到都。咁佢哋就哎呀死啦！佢即刻見到我見到佢啦。咁跟住我唔緊要，你即刻過嚟，我會幫你搞。我話帶唔帶？帶。我話帶，一定要帶添。係啦，因為你開始佢開始即係同你有一個抗衡咁，你咪帶住令到佢要收藏，要深入啲咯，唔好俾佢露出嚟。如果佢露咗出嚟咧，我可能你響嚟嗰陣時咧，就突然間都自己成日會發作，好似人哋傻咗咁樣，又發癲啊，又成啊咁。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出現嘅啦，嗱，所以即係大家咧，如果即係擁有呢個牌嘅時候，即係發現一戴上去有啲咁嘅效果、咁嘅反應咧，其實唔需要驚，唔關個牌事，可能本身你咧係有啲問題啦，你個氣場上面吓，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繼續戴住，咁啊有問題咧就問下師傅究竟點樣做比較好啲。其實即係話變咗。就好簡單啫嘛，即係去睇即係全身檢查，平時冇嘢㗎，冇病冇痛㗎。咁你一去檢查嘅時候，咦？你唔檢查由自可一檢查發現，咦？原來有樣咁嘅嘢㗎，咁有啲隱質嘅，咁就發現咗出嚟啦。咁你咪要醫咯。咁即係等於帶咗個牌，本來冇嘢嘅，發現咗即係將一啲嘢撩翻出嚟啦，即係可以發現到問題嘅存在，咁啊去根治，咁啊唔需要太擔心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咪咁講啊，師傅？係冇錯啦。哇，其實咧，即係講真啦，淨係講呢啲符牌嘅嘢咧，其實都好多。同埋咧，講真，我呢近呢個零兩個禮拜，我都睇到好多一啲唔同嘅朋友啊，喺啲 forum 裏邊都會講下，哇，好多個案啊，有啲即係有個財牌之後咧，亦都話即係真係喺財運方面真係好咗好多啊！咁就算喺我身邊，即係啲網友即係攞獎嗰幾位，都真係有啲 feedback 翻嚟，所以我就覺得幾特別，即真應該同大家咧係講下呢一樣嘢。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話嗱，你知道啦，而家好多假嘢噶嘛。係咪先，師傅？咁嗱，符牌嘅嘢，即係當然啦，即係梗係同你買，即係請嘅就最好啦，係咪？但係有啲人會喂，我都可以攞到呢啲牌，可能係我同阿師傅攞過佢講啫。喂，充斥市場上都會有假嘅嘢噶嘛。好啦，係咯，我想知道啦，問師傅啦，我哋當然啦，揾你買就最穩陣啦，係咪先？咁我哋點樣去認知到個牌應該點樣做會比較好啲，即係唔會買到假嘢咧？即係唔會請到一啲假嘅。其實佢哋嗱好多，我已經知道好多咧，就攞咗我哋啲牌，因為我哋買咧就個價錢好平嘅啫。係，但係咧我哋見翻佢自己開個網咧，就比我哋貴3倍至4倍咁高嘅。即係人哋買假嘢就通常係平噶嘛，係咪先？仲要貴嘅，哇！因為佢咧係喺我哋嗰度買完之後咧，就再喺自己個網度兜售，所以咧就貴咗3-4倍，就唔係佢哋自己去製造。哇！即係真係好誇張喎！即係而家啦嚇，即係呢個市場即係揾食嘅人，即係啲生意頭腦真係好勁啊！係好多啊！我諗你哋大家都見到好多，但係都唔緊要啦，因為點解咧？我計埋淘寶，唔係我計埋呢個微信
計埋呢個呢個微博加埋埋咧，都差唔多成3萬人噶啦。係咁大多數咧，如果佢哋買咧，都會親自去問我啦。師傅係咪呢個淘寶網啊？我話我都好，即係好有心機咁話俾佢係呢個啦。如果你揾唔到嘅，咁我另外就俾條 link 你入啦。咁大多數咧，佢都係會揾咗我，然後先會入去嘅。哦，咁穩陣啲。咁即係會比較上，同埋佢哋會睇到咧，即係喺個淘寶裏邊，佢會有好多個 like 同埋好多個售賣噶嘛。如果係其餘嗰啲鋪頭咧，大多數都係冇乜點發市嘅。咁佢哋應該，如果醒目嘅都應該會知嘅，因為我哋喺嗰個淘寶度咧，已經係做到一個好同埋一個好多人嘅，即係會留咗個like啊，同埋一個咩皇冠啊嗰啲，幾多個皇冠嗰啲咁樣。係我唔識嘅，因為我徒弟幫我煮，我冇揸佢。明白。咁但係佢就話已經，所以咧佢哋賣開嘅咧，佢哋認知到其實呢個係咪真係師傅嗰個淘寶網咯？哇！咁啊，大家記住啦，即係真係嘅買真嘢，即係真係要揾阿師傅，即係上嗰條 link 啦。咁啊，師傅到時咧，你俾條 link 我啦，等我哋擺喺我哋嘅群組度咧，大家一見到咁啊，知道唔會上錯咗第二條 link 啊嘛。係嘛？嗱，好啦，師傅啊，其實咧講翻即係符牌嗰樣嘢啦，都有啲問題，啱啱又突然間叮咁啊諗起嘅。嗱，啱啱就講開五雷牌啦，即係呢一類嘅牌啦。咁其實五雷牌嗱，我相信可能即係有啲朋友譬如佢成日都要出外啊咁樣，例如好似我咁樣，我嚟緊我可能會去一啲唔同嘅地方拍攝關於一啲即係靈界上嘅嘢啊咁樣。咁我哋其實請呢一類嘅牌會唔會可以即係保護自己呢？因為你啱啱都講啦，五雷牌嘅係可以即係好犀利噶嘛，即係五行咁啊，亦都可以克制一啲嘅靈體嘅。咁其實呢樣嘢係咪對於我哋呢方面嘅人或者成日出外嘅人會比較好啲呢？咁樣係啊，嗱，你頭先就係講過啦，話招財啊、人緣啊、五雷啊、太歲啊，咁點解佢會咁樣分呢？因為有啲人呢就係會淨係針對咧，就係我唔撞邪得噶啦。我最怕呢啲。係咁有啲人我去旅行咧，我就攞嚟得噶啦。咁佢哋咧就會，我哋就會針對佢呢個佢呢個粉絲佢需要嗰樣啦。咁佢就五雷。咁咩叫做五雷咧？咁其實咧，五雷嘅意思咧就金木水火土。咁佢響每一個季節，佢經歷咗咧，就譬如好似而家咁樣啦。秋天會，春天會將會同呢個夏天會唔係，依家冬天同春天喺度接軌緊。當佢一接軌嗰陣時咧，佢就會出現咗一啲唔同嘅氣場出現。即係你一交氣咁會話傳到好潮濕啊，好食。咁其實咧呢個就係俗稱叫做交氣之中嘅一個雷。係。咁呢個雷咧係會點樣會影響任何一樣嘢，都唔可以。都要受佢嘅影響嘅。係啊，冇錯。如果你話五雷之中，佢每一個交錯期間所能夠發出嚟嘅能量一齊去用咧，咁其實任何嘅物件，包括人，包括係靈體，全部都會散嘅。即係唔夠膽埋身咧。係啦，五雷嘅符令咧係最強嘅。哇！咁如果即係成日，如果你話，如果你係本身係真係需要係令到驅邪呢啲，其實呢啲帶咗。唔好話係一啲靈體咧，就算任何嘅實物，如果要攻擊到你，都冇乜可能，因為佢固有嗰個能力係一個摧毀，基本上個摧毀能力係大過你任何一個實物嘅能力。即係話見到即係嗰陣氣場都要走開啊！真係直情要。冇錯嘅，當然嘅，因為我哋自己知嘅，因為嗰個雷咧，係我哋要念咒落去嘅。咁個雷咧所念嘅咒裏邊嗰個能量咧，係比任何個符都係大。哇！係嗱，如果真係有需要嘅朋友咧，就記住啦，可以即係請呢個五雷牌啦。嗱，我知道其實除咗牌之外咧，師傅我都啱啱都講啦，有手鐲啊，或者有一啲好似係鏈嘴咁嘅嘢啦。喂，其實我又想即係呢個貪得意問啦，即係可能阿師傅會笑啊。我想問下咧，嗱，我知道即係所有符都係一律都係一樣咁樣嘅功能噶啦。咁但係會唔會牌係會特別好啲咧？因為話晒個牌都大個啲嘛。
咁如果手鏈或者鏈嘴嗰啲咁細嗰啲噶嘛，咁個功能上會唔會細咗咧？咁其實有啲人都會有咁嘅諗法噶喎。喂，我係女仔，我冇理由戴個牌咁大個噶嘛。咁好啦，我就即係請一粒鏈嘴咁樣啦，或者一條鏈啦。咁其實嗰個功效上，因為個形態上細咗啊嘛，會唔會嗰個能量上又會細咗咧？其實咧，其實你問所有問題咧，都係好多人好關心嚟嘅，我知道。OK。其實咧係符嘅大與細係完全係冇關嘅。如果你寫到成層樓咁大咧，都係冇乜用嘅。其實嗰條符咧，依家可以話俾你聽，其實最大嘅秘密係乜嘢咧？符最大秘密咧就係邊一個去行，即係邊一個神壇去行使呢條。哦，明白。哇，呢個就係一個主要啦。明白。如果你係有病，你可以真係教宗去祝福你，即係我哋而家教宗喎，唔係我哋個門派喎，係我講緊係教宗去祝福你之後，我包你真係會慢慢會好。因為點解咧？佢係教宗，係一個教嘅宗主，係佢嘅宗主，係佢講出嚟嘅嘢，佢嘅能量就係代表佢後邊嗰個宗教啦。哦，所以點解咁多人為咗去朝聖解死人又好，都要去見佢，就係咁嘅原因咯。因為我哋就係要俾佢嘅祝福，同埋佢嘅心要面向佢。佢就係要種，佢就係要祝福，所以你見到佢所做嘅嘢，就係要向大家去做一個祝福。明白。好啦，咁如果現在帶緊我副牌，係深信我個神壇嘅能量嘅咧，係咁點樣先會深信我神壇能量？因為佢哋會覺得我係比較係正氣啊，正道啊，係啊，或者係師傅哇睇到好勁啊，或者係佢全部都係幫人去做啊，又免費啊，又去整。好啦，咁做咗出嚟嗰個結果係咪都係神壇嘅力量咧？咁如果佢認為我神壇個力量係大，咁其實嗰條符嘅力量就大啦。明白。即係師傅咧，真係解釋得真係好清楚啊！呢樣嘢，即係原來個背後上面個故事就係咁樣，個主要咁，所以咧即都係嗰句啦。嗱，你真係要自己相信呢樣嘢咧，咁人哋先至可以即係真係大家 connect 到嘅。如果你真係閂咗道門唔相信嘅，我講乜都冇用啦，係咪先？即係真係幫到你都冇用啦，係咪先？咁所以呢樣嘢其實好重要，即係都係要睇請牌嘅人嗰個心係點樣去諗。當然啦，如果呢個人係正直嘅，咁當然祖師爺都會幫佢啦。但係如果呢個人心術不正嘅，我覺得我俾你帶咗個牌，可能祖師爺都覺得哇咩你咁樣嘅，都唔係一個正氣嘅人呢，佢都未必會幫你。咁唔等於個牌唔得，可能你個問題就係你自己啫。呢樣嘢我覺得應該係會咁樣咯。係啦，冇錯啦，嗱，你講得好啱，係咪啊？喂，師傅啊，嗱，咁我哋咧就介紹咗咁多關於符牌嘅嘢，咁當然啦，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其實都可以直接問下簡師傅啦。我知道簡師傅好多途徑，大家都可以揾到你，咁甚至乎咧可以留言喺我哋嘅群組度啦。不如我哋又 take 多個 break 休息一陣，因為點解咧？符牌我哋就講住咁多先，咁啊容後再喺節目一路都會講下嘅。咁但係咧有啲問題，有啲網友咧就已經 send 咗啲問題嚟問我，咁啊叫我問下師傅嘅，不如我哋一陣間嚟解答問題啦，好唔好啊，師傅？好啊，好啊。好，咁我哋休息一陣間先吓，轉頭翻嚟解答大家嘅疑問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鬼姐Yvonne啊，咁呢就喺呢一度呢，有啲嘢同大家公布喎。咁不過咧，同大家打個招呼先。生活日腳嘅各位網友，你哋好啊！嗱，其實咧由而家開始咧，Yvonne咧將會有加入一啲新嘅元素咧喺節目裏邊咧，同大家嚟個互動。咁雖然咧我就身處喺多倫多居住啦，咁而我好多個網友都係喺香港啊、中國大陸啊、馬來西亞，甚至乎一啲嘅東南亞嘅地方嘅朋友，唔使驚，你知道啦，而家科技咁先進嘅時候，Yvonne就可以同大家可以更加近距離接觸嘅。雖然呢個人就不能夠話直接飛到去你身邊，但係呢其實亦都係可以呢同大家傾偈嘅。咁所以有見及此呢，Yvonne呢就將會呢加一條
條新嘅熱線啊，將會同世界各地唔同嘅網友呢係一齊分享我哋嘅人啦，同埋事啦，當然仲有啲靈異嘅故事啦。嗱，呢條熱線呢，其實更加咧方便大家啦，可以報料俾我嘅。咁如果係香港嘅朋友呢，只係直接按入呢一個電話號碼呢就可以噶啦。電話就係3618095，記住啦，就係3618095，呢個係香港嘅直線電話。而中國內地嘅朋友呢，我都會將會又喺另外一個平台公佈嘅，就係會有另外一個電話嘅。咁所以大家繼續支持生活日腳啦，咁呢條熱線呢係你同我而做㗎，因為我哋就係藉住呢條熱線更加可以近距離咁樣溝通啊嘛。好啦，記住報多啲料俾我啦，3618095係3618095啊。好，咁希望呢喺呢條熱線度睇下邊一位朋友好快咁打電話俾我報料先。好啦，到時就會喺節目裏面呢同呢啲嘅朋友傾偈，將佢哋另外嘅聲音帶去世界各地。咁好啦，講住咁多先。記住啦，3618095啊！記住啦喂，記住啦喂，記住啦喂！世界所發生嘅事無奇不有，尤其喺靈界上面嘅事，看似好似好明白咁，但係其實現實生活我哋有好多嘅誤解。就喺呢一個空間，簡信梅師傅同鬼姐Yvonne兩個一齊同大家分析拆解詭異直播。其實咧，我發覺咧，每一次咧同阿簡師傅做節目咧，我都好多問題，搞到自己好似一個問題少年咁樣，即係搞到師傅都覺得哇，如果乜你咁多嘢問噶？咁但係又另外一樣嘢，咁樣就令到個節目更加豐富，因為更加多一啲嘅資訊可以帶俾大家啦，係咪先？因為我哋做一個節目，其實我哋希望唔係話淨係單憑一個靈異節目去做咯，而家唔可以嘅啦，即係唔係話靠一啲即係嘢驚嚇啊去嚇人就為之一個叫做好嘅靈異節目。我哋應該將一啲喺呢一方面界別裏邊一啲嘅資料呢係正確噶啦，當然啊，就去話俾大家聽。咁所以呢，我哋請嚟嘅師傅呢，講真，佢哋全部都好正氣，同埋呢，即係好肯呢將呢方面嘅嘢講俾大家聽。因為我記得呢，以前曾經即係有啲即係朋友都講啊，喂，其實你哋做呢啲節目呢，啲師傅講嗰啲嘢係咪好保留噶？咁我又唔覺得喎。嗱，好似係簡師傅咁，你都自己都講啦，好多時都會話，即係有時見到出面嘅 market 啦嚇，好多唔同嘅嘢，你都即係會提我哋啦，提醒我哋要即係留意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即係請到阿簡師傅上嚟做節目呢樣嘢真係幾好，可以即係識到好多嘢。我自己即係從中都認知到原來啊，嗱，淨係講緊啱啱講過五雷牌，咁我都唔知咩叫五雷牌噶嘛，五雷係啲咩嚟嘅咧？咁啊師傅啱啱咧都好簡單咁樣咧，又好明確地咧話到俾我哋聽，原來五雷就係咁樣嘅嘢嚟嘅咁樣。話師傅真係，我相信真係要代一啲嘅聽眾朋友多謝你，係即係可以即係將呢方面咁多嘅資料帶俾我哋啦。同埋講真啦，我話俾大家聽啦，師傅咧好犀利啊，唔使寫稿啊，我哋買咪嘅師傅就會話啦。得噶啦，我哋直接錄啦，就唔需要即係我問晒問題，阿師傅先慢慢作答嘅，其實唔需要。所以咧嗱，而家呢個環節咧，跟住落嚟咧就又係考阿師傅嘅時候啦，因為好多網友真係有啲問題問啦。好啦，我睇下先嗱，首先呢，有一位內地嘅朋友咧，佢就留言俾我就話咧，嗱，我知係簡師傅都喺風水命理方面都好耍家嘅，咁我就想問下啦，嗱，呢位聽眾叫 Daniel， 佢就話咧就想問下師傅。點樣睇屋同埋房嘅方位嘅？咁係點樣睇法咧，師傅？嗱，咁啊，我哋分開三元同埋三合派嘅，咁同埋一個叫玄空派嘅。係。咁響三合派同埋玄空派咧，就全部用個門口嘅。門口嘅。咁即係話你係啦，你個門口，譬如係你個門口係響你嘅西南方啦吓。係。譬如係西南方。咁即係話你哋係面向住嗰埲牆咧，就係西方啦。嗯。咁即係話你坐東向西，咁嗰道門就係西南啦。但係嗰個門嘅意思係個大門啦，定係譬如我房嘅房門啦，定係點樣咧？
而家講緊係你講緊係個廳先啊嘛，個廳先係冇錯啊。係啦個廳嚇，咁呢個咧就係驗兇咧就會咁樣做，咁但係咧就八宅咧就另外一回事啦。哦，咁八宅咧就唔用門口嘅。哦，咁點解咧？我都係用八宅嘅。係咁咩嘅咁個八宅咧，咁其實咧就係，因為點解我用八宅咧？就係因為而家所有屋咧都係向高發展。係啊，冇錯。如果我哋再去我去買樓咧，我開咗個門口睇下啲 lift 靚唔靚嚟賣咧，就唔啱數啦。咁因為你一定會你會走去最空曠嗰個窗口度望下出邊嗰啲外景啦。嗯，而家外景咧係直接影響你間屋企裏邊嘅。係啊，好咁所以咧我就會係用窗咯。咁如果你個窗係向你個窗嗰邊係向西嘅，咁你咪真係又係坐東向西咯。哦，原來咁樣，因為曾經我有聽過有啲師傅講就話，有啲咧就係話用你個屋嘅中間，或者係你譬如你個廳咁樣啦，你喺個廳嘅客廳嘅中間去量度嘅咁樣，咁所以即係可能唔同嘅派別有唔同嘅即係各方面。係響屋嘅中間量度，係，但係有啲咧就度去個門口，有啲咧就度去個窗。咁點解有啲度門口咧？就係懸空派咧，懸空啊！懸空派咧就係度門口嘅，咁八宅派另外一派咧就度窗嘅，咁但係我自己本身都係八宅派，我哋都係度窗嘅。咁點解要度窗咧？咁係因為外邊窗嗰度先係你直接去受嗰個景，因為所有頭先講咗啦，所有而家嘅屋咧都係向高發展，就唔係仲係響以前嘅大陸嘅 house 咁樣，大陸嘅以前係一間木屋嚟嘅，全部或者成屋嘅，咁佢哋都係揾個大門口做中心噶嘛。冇錯。咁佢哋揾中間個大門口就攞呢個坐向，所以你見到黃飛鴻佢哋一踢開道門咁樣，跟住就見到啲祖師牌就話要你跪響度，就係咁解啦。因為佢哋係響嗰道門咧就攞嚟納氣啊，我哋叫做。咁而家你所謂嘅納氣，你因為個門口唔係對住個 lift，用納咩氣咧？係咯。咁所以我哋一定要用個窗口做攞呢個坐向。哦，明白，話好清楚啦，咁啊解釋得，咁啊解答咗呢一位 Daniel 嘅朋友嘅問題啦。咁嗱，另外一位咧就有女網友嚟嘅。嗱，師傅你都做，我答埋先。好，答埋先。佢仲要問埋嘅，佢就話房又點樣睇咧？係啦，個房啦。個房咧，其實咧就係廳嘅一部分嚟嘅，咁所以個房咧係以門口做計嘅，都係以門口嘅，因為咧房咧係廳嘅一部分，咁佢係佢有一部分嚟嘅，所以咧房咧係要計佢個房門嚟計嘅，房門嘅計嘅，係啦，明白。嗱，呢個叫做大小游連，大小游連，哇，係啦 ，OK。咁啊，即係記住啦，房咧就係以門口去嘅。但係咁，師傅嗱，香港嘅大廈咧就一層過啦，係咪先？即係就比較容易啲啦。如果假設好似譬如我哋外國嗰啲 house 咧，咁你都知啦，你譬如澳洲嗰啲咁樣，譬如佢有2層或者3層噶嘛。咁當然啦，如果廳嗰層我哋可以，你啱啱所講啦，用個窗或者以大門嗰度去計啦。咁如果好啦，我上到第2層房啦，咁其實都係咪用翻啱啱嗰個方法？個房門口去計咧，都係咪咧？都係，因為就算係你去到澳洲嗰邊咧，或者係，但係佢2樓、3樓咧都係房嚟噶。係啊，冇錯，佢唔會係幾個廳噶嘛。咁所以咧，嗰啲房咧都係睇佢個樓梯上去嗰度立氣嘅。都係房嘅一部分，都係房嘅一部分，都係廳嘅一部分。係 OK， 咁啊，即係呢個比較清楚啲，因為你知同香港可能有啲地方都唔同啦個 setting， 咁變咗就要問清楚究竟，原來我哋即係就算加拿大3層嘅，咁都係點樣計法咧？即係都係以個房嗰度去開始計，咁就明白好多啦，即係清楚好多啦。咁啊好啦，咁啊解答咗呢個網友啦。嗱，另外一位嘅女網友咧，佢呢個問題其實都問咗一排噶啦，我都真係上次唔記得咗，就問師傅，咁啊而家補翻啦吓，唔好意思。咁咧就呢位女網友咧就話，佢就問一啲有關於紋身嘅問題啦。咁啊師傅唔知你有冇曾經做過一啲個案呢？即係譬如有啲人咧，佢哋去紋身，你知而家啲後生噶啦，好中意紋啲佛像咧，因為型啊嘛。咁啊紋啲佛像喺或者一啲神像喺個身上面。咁佢問咧有冇問題嘅喎？紋呢啲咁，同埋咧係咪有一啲嘅部位係唔應該紋嘅咧？咁樣，同埋如果真係假設我紋咗之後，會唔會有冇啲反效果或者
諸如此類嘅嘢啊。咁但係我啱啱就諗起一樣嘢，好多時你去泰國聞一啲嘅刺符，佢哋都係會刺一啲咁嘅嘢落去嘅喎。咁其實係呢樣嘢有冇問題嘅咧？咁阿師傅，不如你解答下啦。有幾個問題喺裏邊喎，即係。我明白。OK， 我首先講翻我譬如係你問個觀音，係問個關帝會，其實係對人會唔會有影響咧？其實係冇影響嘅，冇影響嘅，其實係冇影響。嗱，我哋首先要知道咧，就係其實咧係神，只不過係我哋擺咗喺神壇上面供奉，或者你哋個神主牌裏邊去供奉咧，只不過係一個標註嚟嘅啫，標註你係邊一個宗教或者係佢嘅宗教嘅神啦嚇，咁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標記嚟嘅啫，唔係表示一個神咧會降落去佢嗰度嘅，係因為你去，就算你去拜一個神都好啦，你只不過係拜一個值日公曹嘅啫，佢會有一個公曹喺度，嗰個公曹究竟係咪觀音嘅公曹或者係關帝嘅公曹都唔係表示係嘅。只不過係邊一個同你處理嗰個神位，佢就會有邊一個門派嘅公曹喺度嘅啫。哦，明白。咁神像咧，只不過係一個標記嚟嘅啫，只不過係佢係話俾你聽，我係觀音咁解嘅啫，即係形態上，唔係表示佢會坐喺度。就算你紋咗個身度，唔係即係好似你話我日日帶住個觀音出街，佢係咪即係好似帶住個神咁？當然唔係啦。你要有人去同你處理咗，將嗰個神像，咩叫開光咧？就係嗰個人認呢個神像係佢處理嘅，就叫開光。哦，明白。咁可以處理佢嘅人嘅，咁一定要係本身有宗教教底嘅人咯。咦？如果引申咁樣講法，即係話其實我紋咗個神像喺一個身任何部位，都應該冇乜問題啦。如果咁講。冇問題嘅，呢啲只不過係一個圖騰嚟啫嘛。哦，明白啦，即係好清楚解答咗呢一個問題。咁另外啦，咁其實紋身呢樣嘢係咪真係唔應該亂咁紋一啲唔同嘅嘢落去嘅咧？其實我又唔覺得係嘅。係。咁但係如果你講話泰國去紋一啲符咒，我亦都唔夠膽響公眾嘅平台裏邊去批評人哋得與唔得。係。因為佢所落內嘅符同埋佢嘅咒語究竟係乜嘢？第一，我唔認識，我未去學過。第二，如果你叫佢去問嗰位法師，你認定呢位法師係有傳承，佢係有一定嘅背景，一定有佛教嘅背景，或者係佢嘅能力一定好，咁你就深信佢同你做咗係有佢嘅能力。明白。其實就同嗰個同係咪你挑咗落身度係完全冇關，最重要就係呢一個法師係咪你認定覺得佢係有能量嘅？係，咁你先好似即係先好問落去啦。係，即係好似某些人，就算而家係識做風水，好叻、好出名嘅人，而家你突然間你仲做完風水之後，你話師傅，你順便同我開埋光啦，咁有得唔得咧？係唔得噶嘛？當然啦，佢都唔係嗰樣嘢。冇錯啦，係啦，因為佢淨係可以話俾你聽風水嗰個理論啫嘛。佢根本係冇宗教能力。如果佢同你開咗，咁你話嗰個神像裏邊嘅係咩嚟啊？咁啊係啱，即係你最緊要即係知道佢本身，即係等於我哋所講，你知道佢嘅底質係咪真係喺呢方面係有佢嘅操守啦，我哋應該咁講，同埋佢真係做唔做到呢一樣嘢呢？咁呢樣嘢就真係要好清楚去知道，你先好似即係貿貿然俾人去紋個身，唔好話人哋要去紋啦。因為你知道啦，而家真係好興噶嘛，即係好多年青人，我發覺香港呢，我見到好多啊，真係唔係太認識嘅，有時啲朋友介紹，硬係隻手都有啲符嘅嗰啲，即係泰國嗰啲咧嘅符嘅紋身喺身度嘅。咁我話其實係咪真係有用咧？嗱，我哋唔去批評人哋，當然，但係我就話喂，你清唔清楚㗎？紋咗出嚟好唔好？因為好多時自己做靈異節目都會聽到一啲朋友話，我紋完翻嚟有啲問題嘅喎，咁樣咁咪死啦！你又紋咗，咁咪有問題，咁即係點咧？咁係咪攞嚟搞咧？咁呢樣嘢真係要自己去即係決定得好清楚先去做咯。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冇錯，係啱嘅。如果你認為佢係真係本身係有咁嘅能力嘅，咁亦
亦都知道佢係一個好得道嘅高僧，咁佢同你做啲嘢一定有佢嘅能力同埋佢嘅效果嘅。當然啦，所以呢樣嘢都係要即係清楚，最緊要明白晒、了解咧先至去做。咁啊，師傅都解答得好清楚噶。咁所以咧，嗱，咁啊有任何問題，其實都好歡迎大家咧，即係問下師傅啦。咁我哋都會喺節目裏邊解答。喂，師傅啊，嗱，咁啊今日咧都講咗咁多啦。咁其實咧講到即係埋尾，好多聽眾咧都好心急有一樣嘢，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都曾經咧喺呢個 forum 啦，或者係一啲個群組裏邊都講，喂，嗱，上次咧就已經有5位嘅幸運兒，好開心地咧，好幸運地咧就抽到佢哋可以得到阿師傅嘅太歲牌啦。咁我就同阿師傅講話，其實好似5個係咪唔係好夠咧？咁師傅我都未講，你已經話啦，得啦。我會喺節目咧，都會陸續咧係送出呢啲嘅符牌俾一啲嘅朋友啦，係咪先？咁大家一個結緣啊，咁樣。咁我知道師傅咧今日咧都會有啲符牌送嘅，但係嗱，上次咧我覺得實在太簡單，答一個問題咁就可以攞到呢個符牌咧，我覺得唔得啊，因為師傅啲符牌實在太過珍貴啊，咁啊應該有少少難度。咁咧我就諗到少少嘅即係話題出嚟咧，就等大家去得到今次嘅師傅嘅符牌嘅。咁其實咧，Ewan咧就想大家啦，因為而家我哋有一個熱線咧，其實喺香港啊、中國內地啊唔同嘅地方咧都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報料嘅。咁我希望咧，大家咧勤力啲，就報多一啲真實嘅靈異料俾我哋。咁然後咧，我哋就係喺呢一班朋友裏邊咧，就睇下邊幾位係講得特別好嘅。咁然後咧，我哋就將呢個符牌送出去。阿師傅，你覺得點樣咧？幾好喎，因為點解咧？我最喜歡咧就係吸收啲新嘅靈異知識啦。係啊，其實你睇到我好似已經知好多，其實我更加想知得仲多添。咁都係靠咁多粉絲啦，或者係佢哋嘅經歷咧，去俾我睇。我哋點解會可以同人哋咁多免費同人哋去做？因為響免費同人哋做嗰陣時咧，我會得到嗰個人佢嗰個經歷咧係好珍貴。係噶，真係噶，我覺得呢樣嘢啱。係啊，有啲人係一世都未遇過，但係我哋遇到都已經超過係幾百個個案嘅啦。咁每一個個案都可以令到每一個人嘅行為都唔同，好得意嘅。係啊，咁所以咧我哋都好想去再去吸收啲更加靈異嘅嘢，咁去俾我哋去更加認識到咯。冇錯啦，咁嗱，所以咧就Ewan大膽地咧就用呢一個嘅嘗試，睇下大家可唔可以咧，即係努力啲報料俾我，咁我又努力啲接聽你哋嘅電話啦。因為其實我每一晚即係你哋夜晚，我嘅朝頭早咧，我就坐定定喺度等你哋嘅電話，等你哋報料俾我。咁然後咧，我哋就會將你哋所講嘅故事啦，或者你哋真實嘅個案咧，就會喺個節目度講出嚟。咁啊，到時咧，我哋就睇下邊幾位嘅朋友咧，佢唔係話講得特別好，而係講得係好有好即係令到大家好深刻嘅。咁我哋就會揀出幾位啦。咁我哋今次送幾多個牌好咧，師傅？我哋不如就講緊今個月啦，唔好話一次啦。咁我哋喺一個月裏邊就即係儲集到呢啲嘅真實個案，然後我哋就喺呢啲嘅個案裏面咧，抽選幾多位嘅朋友可以攞到阿師傅個牌。咁我哋抽幾多個好咧？即係揀選幾多位？因為都係今個月都係新春頭啦，咁我諗都係要十全十美咧。我哋今次送10個牌出去好唔好？哇，送10個咁多啊！嗱，其實講真，真係唔難攞到啊！你最緊要報料嗱，而且我講緊啲料唔好老作啊吓，即係如果你作嘅，我哋其實都聽到啲嘅。講真，即係你如果真嘅，我哋做咗咁耐節目咧，都知道邊啲人講嗰個故事咧係真實，係嗰個成分有幾高。咁希望大家咧即係真係啦，報多啲料上嚟。咁我哋阿師傅好好啊，送10個出去。即係講真，你要一報料嚟，其實基本上都有機會嘅啦。不過睇下你講成點啦。咁我哋當然啦，如果多嘅，我哋更加要抽啦，係咪先？咁阿師傅，咁我哋今次呢10個係會係咩牌咧？嗱，上次就太歲牌啦，咁今次會係啲咩牌啊？嗱，其實我哋係會有5雷啦，係太歲啦，人緣啦，不如咁樣啦。咁我哋就因為
上次已經係送咗5個太歲牌出去啦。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送3個太歲牌咧。太歲牌係嗰個能力係比較廣泛啲嘅，咁亦都係會多啲人會喜歡嘅。係。咁我哋送3個咧就係太歲牌啦。好。咁4個咧就人緣牌啦，亦希望有好多人想得到佢自己嘅愛情啦，咁越嚟越甜蜜啦。係。另外咧，佢都係可以結人緣啊，因為嗰個和合牌咧，未必一定係講愛情嘅，亦都係講人緣啊，或者係講貴人嘅。哦 ，OK， 嚇，好。咁另外就我哋再有仲有3個，咁嗰度4個，即係仲有3個啦。係啦。咁就有3個，就送個5類牌俾佢哋。哇！呢個珍貴啊！呢個真係得到嗰個5類嘅能量，係啦，即係可以保護自己啊嚇！即係尤其是即係如果中意出外做生意啊、旅行嗰啲朋友咧，即係呢個牌我覺得係絕對需要，因為你住唔同嘅地方咧，始終嗰啲負能量都驚會有噶嘛。咁5類牌其實真係都可以保護自身，幾好，唔錯。係。好嗱，咁好啦，咁阿師傅咧嗱，就我重複啦，阿師傅就會送3個太歲牌啦、4個人緣牌同埋3個5類牌 ，total 咧係10個牌。咁啊，大家咧嗱。記住啦，由聽咗我哋今次嘅節目開始計，咁我哋呢1個月裏邊呢，我哋就會即係接聽你哋嘅聽眾嘅電話，全部嘅我都會錄晒音㗎。咁錄晒音之後呢，我就會喺節目度呢陸續咁發放出去，播出去俾大家聽。咁當然咧，大家如果覺得邊個嘅講得好嘅，亦都可以喺我哋嘅群組裏邊咧留言啦。咁可能留言嘅我哋都會到時有少少嘅紀念品送翻㗎。咁到時先至話俾大家聽啦。咁啊，師傅咁好啊，今日呢就同你呢傾住咁多，咁啊下個禮拜呢，喂，有啲朋友話呢想聽下你啲警戒個案。哦，好啊。因為嗱，師傅呢其實呢就比較忙嘅，咁所以有時呢我哋都即係要即係問佢問題嘅時候呢，大家要早少少就 send 嚟話俾我聽，咁有啲咩問題，咁我就預早少少同師傅講呢，就會比較好啲。咁所以大家又要留意呢一點啦。咁啊，仲有一樣提一提大家嗱，我哋今日所講嘅所有關於符牌嘅嘢呢，其實我都係重申一樣嘢，我哋唔係去 sell 呢一樣嘢，同埋呢，我哋唔係導人任何一個去迷信啊吓。即係有好多嘢就係話思想上你自己要去衡量嘅，咁所以呢，今日嘅節目呢，我哋全部都係純屬係將一啲嘅信息係話俾大家聽，一啲嘅正確嘅信息。咁所以呢，大家記住，千祈師傅成日都講，我哋要理性去諗，同埋呢唔好迷信，係咪啊，師傅？啱，絕對正確，係。好啦，咁啊，今日呢就同阿師傅傾住咁多先啦。咁啊，下一次呢，我哋再會喺我哋阿簡師傅呢一個環節啊，就呢個詭異直播裏邊呢，再同大家傾偈嘅。師傅，咁啊，今日同你傾住咁多先咯。哇，學咗好多嘢啊！喺短短呢個幾鐘頭裏邊呢，我發覺呢，我喺呢個知識上面又豐富咗。好，咁啊，今日傾住咁多啦，師傅。咁下個環節再傾啦，好冇 ？OK，拜拜，拜拜。喺呢度呢，唔該晒簡信梅師傅呢，同怡安呢，喺呢一個詭異直播裏邊呢，哇！今次送上超足版嘅即係信息俾大家，咁啊，大家呢，對於師傅嘅符牌呢，可能就會更加多即係深入嘅認識啦、了解啦。咁而有啲朋友即係問我，即係替佢哋解答問題嘅，亦都喺呢一個嘅環節裏邊呢，我相信都解答咗你哋嘅問題咯，嗬。咁啊，有問題再次可以inbox 我啦，我個 Facebook 或者 QQ 我都得嘅。嗱，最後呢，亦都要提提大家，咁啊，當然大家都會關心玩遊戲啦。咁究竟點樣玩呢？嗱，我再重複一次啦，就係你只要喺呢一個月裏邊，就會打我哋嘅直播報料熱線，或者聯絡我，將一啲真實嘅靈異故事啊，或者你哋嘅個案啊，都可以呢係即係報料俾我啦。咁當然啦，如果多過10個朋友嘅話，我哋就會喺呢多過10位嘅朋友裏邊呢，係抽出10位，就攞到師傅送出嘅符牌嘅。咁啊都有10個噶吓，名額有10個。咁呢啲符牌呢，直接
係會由阿師傅咧係寄俾大家嘅，咁啊所以咧大家就到時收到就一定會好開心啦。好似上個遊戲咁樣，嗰啲收到嘅朋友咧，佢哋都有啲特別嘅經歷啊，所以都幾特別嘅。咁記住啦，繼續咧支持生活日腳啦，陸續Ewan鬼姐都會咧係將更加多嘅一啲嘅靈異事件啊，或者有啲解釋唔到嘅咧，我哋陸續都會同我哋嘅嘉賓咧喺節目裏邊咧係拆解嘅。咁當然而家一個靈異嘅節目唔係淨係齋講鬼啊，齋係話靈探咁噶啦，咁好多嘢都要係有理性嘅分析啊。咁如果你哋又有啲咩嘅個案想大家同你一齊分析咧，都可以提供俾我哋，咁我哋可以喺個節目裏面一齊咧係拆解嘅。好，咁時間差唔多啦，咁提一提36180945咧就我呢個直線報料嘅電話號碼，可以直接打俾我吓。時間差唔多啦，有任何問題 inbox 我嘅 Facebook 啦。咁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呢，繼續將所有嘅生活日腳裏面嘅環節呢係陸續送俾大家。下個星期又有一個新嘅嘉賓出現，究竟緣分的天空嘅嘉賓係邊位呢？俾啲 tips 大家，佢係廣播界嘅人物嚟噶。究竟廣播界嘅人物Ewan又會帶嚟邊一位呢？仲係男士嚟添嘅。好，下個禮拜同樣時間你就知道噶啦。下個禮拜見啦，拜拜。